Hello，咁啊，大家好，歡迎大家收聽 Sparkside 廣東話讀書會。我哋嘅節目主持人 Isaac。咁咧，今日我又邀請咗一位曾經大家之前都聽過嘅嘉賓啦，亦都係咧破咗我之前喺 YouTube 嘅紀錄咧，有最多聽眾、最多觀眾留好評啦，同埋咧最多人睇嘅一段片嘅一集啦。咁今日咧，我又邀請咗呢個捕魚投資學嘅作者咧，阿莊博上嚟咧，分享翻關於一啲投資啦，關於一啲咧點樣去睇將來前景啊、經濟嘅一啲嘅概念啦。咁除咗講書之外咧，今日好開心啦，佢又肯開金口同我哋分享下未來嘅一啲投資策略啦，同埋一啲投資嘅建議。咁喺介紹佢之前咧，就先分享翻上一集我同佢傾完偈之後咧，我得到嘅得着就係咩咧？我得到得着就係咧，首先我賣鬼晒我所有嘅美股。我記得我嗰陣時 hold 住有 Nvidia 嘅，咁啊跟住然之後咧有一啲成長股啦，所謂嘅 Amazon 啦，跟住我全部同佢傾完之後，我決定算我賣晒佢啦。咁我跟住賣晒佢啦，跟住然之後咧再入咗一啲比較保守啲嘅，例如入咗少少黃金嘅 ETF 啦。咁啊好高興我冇賺大錢，但係咧我亦都冇相對咁樣去蝕錢啊。咁啊我同我老婆都選擇咗一個更加保守嘅投資方案，因為我覺得好似聽完佢講之後好似唔係咁穩陣咯，安全喎。咁所以就都好多謝莊博之前嘅分享啦。我係有得着嘅，雖然我冇賺到好多錢，但係咧我亦都因為咁樣而避開咗某啲嘅危機啦。咁所以有陣時我覺得有啲錢係唔到我賺嘅。咁啊好高興啦，又邀請到莊博嚟啦。Hello，莊博你好。Hello，Isaac 你好，大家好，係啊。係啦，係啦。咁今日咧就邀請你嚟分享一啲關於投資嘅嘢啦，分享一啲關於經濟前景嘅嘢啦。咁啊喺開始之前咧，因為有陣時有啲讀者係新啦，可能未聽過你嗰集啦。咁不如你花少少時間介紹下你自己先。好啊。咁咧就咁啊，上一次嚟你個節目最主要就因為我有本書出咗啦，咁我係。上次都講過啦。嗰本書出咧嘅最主要目的咧就係總結咗我咁多年啦嘅嗯。經驗啦，咁好多都係失敗嘅經驗嚟嘅。係。咁個原意就係出呢本書就係話我自己即係作為一個普通人，即係遇過咁多呢啲即係 ups and downs 啦，我哋叫做即係有上有落啦嗯。贏大錢又試過，好快贏快錢又試過，嗯。咁輸大錢又試過係。咁就希望即係我本書入邊分享嘅嘢，即係一套框架係可以分享到啦即係有啲我自己嘅 lessons 啦咁寫翻晒出嚟，咁希望睇嘅朋友咧係唔使走我嗰啲冤枉路咯，嗯係啦。嗯嗯嗯咁我，OK。上次其實就有同你講過，就係話投資咧，即係我哋成日都可能睇住個多啦 sign 啦、錢啦，係咪係。先贏多定贏少？咁但係仲有一樣嘢好緊要嘅就係會唔會影響個心理先？嗯嗯嗯嗯。係啦。咁係。如果譬如舉個例子，好似你就咁講冇份贏大錢。咁嗱，我哋上一次到而家，我哋第一次一齊做節目，7個月前第一集。咁就7月啦，係啦，係。7月啦嗯。咁半年多啲啦。咁正常嚟講，半年唔應該贏到大錢嘅喎，因為投，OK。資係比較長線噶嘛。你係。好短時間贏到好多錢咧，其實有時咧係即係一個詛咒嚟嘅。我OK。後生嘅時候就試過啦，好短時間係。贏好多錢。啊。即係譬如舉個例子，我上一次都講過啦我係出嚟做嘢冇幾耐，嗯嗯。咁好短時間咧，即係我嗰個年代90年代，我已經揾到即係過百萬，即係炒嘢可以炒到過百萬嘅啦嗰陣時。係。好咁但係快輸翻，我記得。嗰樣嘢就令到自己飄然係啦，咁好似以為自己天下無敵咁，跟住就遇到好大嘅挫折啦，咁又輸翻7位數字出去，咁得 OK。個吉。但係嗰個過程可能實質唔係話輸咗好多錢，但係輸咗個心理。係。係啦。咁我嗰次上次同你分享就係中間輸心理嘅時候咧，就要經歷好多年之後先至可以復原到，重新上路係。咁嗰度上次我哋亦都講過啦，即係投資時間係我哋嘅朋友嚟噶嘛。咁嗯嗯嗯。損失咗時間就好麻煩咯咁所係。以呢啲 lessons 咧就係即係我本書啦咁呢度我哋分享翻俾大家睇本書嘅封面啦咁就就係呢本書入邊一啲即係我話係即係教訓啦應該咁講啦。咁希望即係
唔可以話咩建議嗰啲嘢咯，我覺得嚇。咁但係希望大家咧係可以睇咗本書之後，就即係從人哋嘅錯誤中學習咯，應該咁講啦。咁OK，OK，嗰個人哋就係我啦。OK，咁我咁哋另外係簡單介紹下自己啦嗯嚇。咁我就其實就即係讀完書翻嚟香港咧，就係做過好多唔同類型嘅公司嘅。咁做過會計師行啦嚇，即係六大啦嚇，咁而家係四大啦嚇。咁做過啲管理顧問嘅工作啦嚇，嗯咁亦都入過上市公司幫嗰啲家族生意嘅嚇，即係當，OK，時嘅十大家族啦嚇，就幫佢啊哋做分析嘅，即係佢哋去投資啲大 project 嘅時候咧，無論係電信啊、地產啊，咁我就係幫佢計數嗰個啦，即係我係佢哋嘅首席分析員啦嚇。係啦，咁跟住就因為我對投資好有興趣，咁我最後咧就係無遂自薦入咗信報啦嚇，幫佢哋研發咗佢哋當時嗰個股票即係股票分析系統啦嚇。咁而家佢哋都仲係用緊呢樣嘢嘅嚇。咁嗰個系統係叫 EJFQ 啦，咁都係我研發嘅當時嚇。咁亦都係啦。咁因為佢初佢想請一個研究部主管嘅時候咧，佢哋只係想請個即係大家一向認知嘅研究部主管就係出嚟講下分析啊，講下宏觀大勢嗰啲。咁但係我就 kind of propose 話，如果即係我入嚟做咧，我就想係建立一個系統嘅，就唔係話好似出邊咁純粹係即係用一個主觀嘅睇法去講個事嘅。我係用嗰套系統去 guide 住咧，俾大家睇嘅。咁跟住我就出嚟自立門戶啦嚇。因為幫人賺錢不如自己賺錢啦，係咪？係啦，咁就創立咗股市漁夫咯嚇。OK，係啦，好咁就明白。咁所以我諗有啲朋友都或者見過我嘅嚇。咁就係我喺 Now 財經台咧就做佢哋有個節目叫做名家吸力場嘅嚇。基本上差唔多每個星期三大家都會見到我噶啦嚇。OK，咁我都希望將來咧，大家定時都可以結喺 Sparkside 呢度咧見到莊博，等我哋同佢傾下偈，睇下呢個財經嘅嘢，聽下財經嘅嘢。咁啊，呢度俾啲壓力啊，莊博先。咁莊博頭先唔會有壓力，一同你傾偈都好開心，因為係即係你比我年青啦嚇。咁亦係都我覺得你個 channel 有一樣嘢我好欣賞嘅就係你係去分享一啲讀書嘅嘢啦嚇。咁我相信咧，中意睇書、中意讀書嗰啲人咧，即係好多時其實佢哋都會係有一個即係叫 open mind 嘅嚇，即係開放啲嘅思想，可以接受一啲新事物啦嚇。係啦，咁我亦都希望從你哋身上嚇接收到一啲新嘅事物咯嚇，因為 OK 係啊，莊博嘅 open mind 啊，真係係啦。咁嗱，我哋啱啱聽完阿莊博嘅分享啦，咁跟住然之後咧，亦都知道佢點樣係啱啱畢業啊，跟住開始出嚟做嘢，跟住開始喺信報啊，跟住然之後再自己開自立門戶啦。咁我哋重溫翻上一集咧，即係7個月前、半年前左右嗰集啦。咁我哋嗰陣時咧就講過 Nvidia 呢樣嘢嘅。咁咧當時咧 Nvidia 就大家都人人熱捧啦。咁啊莊博仲 share 過一張圖，嗰張圖係阿皮褸王咧就喺個好似一位女士嗰度簽名嘅。咁跟住咧大半年過咗啦，佢喺高位徘徊咗一段時間，再大跌咗大約2成至3成啦。咁當時咧你就好即係就我覺得啦，你就。我覺得莊博有一樣好唔同其他人嘅就係佢好夠薑，佢真係直接講話，喂，股市嘅過高啦，高位啦，咁啊估值過高啦。咁我想問，可唔可以講多一次你嗰所謂嘅估值過高係咩咧？即係點解你嗰陣時可以咁夠膽有一個我叫吉士啦，可以預言話喂 Nvidia 估值過高？我相信有啲聽到呢一句説話嘅人，肯定會話你係傻嘅。點解啊？喂！個個都講緊 GPU，個個都講緊 AI 喎，要有 AI 一定要有 NVIDIA 噶啦，即係皮褸王點會輸啊？咁但係事實又係咪真係咁樣咧？即係喺股票嘅投資方面係咪真係咁樣咧？即係可唔可以講下你當時點樣去得到一啲嘅結論？再睇翻 NVIDIA 嘅股價嘅圖表走勢。其實我就唔係好記得我上次有冇特登提過 NVIDIA 咁，但係咧。最主要咧，我就係話整體成個科技股咧，或者美股咧個估值係過高
嗯，係啦。咁但係我肯定有咧，就係話我喺唔同嘅媒體啦，係最多就係喺我自己嗰個網站嗰度咧，就係係講即係 NVIDIA 咧，其實咧就係一個好高嘅估值。係咁我講過好多次咧，which is 相對少人講嘅，因為大家通常講估值咧都係講PE 啊，係咪？係，我就話咧，增長股咧唔係單單睇 PE 嘅，嗯增長股佢有增長咧，就係話佢嘅收入有好強勁嘅增長，即係嗯 revenue 啊，係或者 income 係即係話真咁，因為咧喺咁嘅情況之下，先至真係真真正正嘅增長股，因為佢係淨係盈利增長，個收入冇增長咧，佢可以係財技噶嘛，係，可以係財技做得到嘅，雖然每股盈利。嗯佢個收入冇增長，但係每股盈利不斷增加，佢可以係因為用回購嚟做到呢個效果噶嘛。係係啦，咁所以你睇一隻增長股咧，就一定要睇個收入增長嘅。嗯咁 NVIDIA 咧就係好長時間啦嚇，咁都係喺30倍或者樓上咧係徘徊嘅。咁30倍一隻股票30倍嗰個我哋叫 price to sales ratio 啊。即係係你將間公司個總市值除咗佢嗰個收入即係 market cap 除個 revenue 嗰個 ratio 係乜嘢？係係啦，咁 NVIDIA 咧就最高嘅時候應該係36倍嘅。係咁我哋傾偈嘅時候應該都30倍㗎啦，點都有30倍㗎啦。咁30倍係一個咩概念咧？咁我講過好多次咧，即係喺唔同嘅渠道都講過好多次咧。30倍嘅概念就咩咧？呢間公司佢係零成本，即係話唔使俾人工，係咪？唔使俾 bonus，唔使俾租，唔使俾 logistic cost，唔使俾租金，係咪？乜都唔使俾嘅情況之下，係賺30年錢先至可以等於個 market cap。係咁即係話基本上零成本嘅做生意嘅模式之下，做30年嘅回本期。咁你信唔信一間公司可以勁到咁維持30年嘅霸權？係啦，你唔好話30年我諗除二啦，15年維持15年嘅霸權係冇人挑戰到佢嘅，咁得唔得咧？咁你一個你唔係話唔得，可能真係有間咁嘅公司嘅，係，但係歷史上係好少見咯。係啊歷史上好，Microsoft 嗰啲就有機譬會。如Microsoft Microsoft 可能係少有地做到呢樣嘢嘅，算係做到啦，叫做係啦。咁但係我都同你講過咧，我唔知有冇同你講過。其實 Microsoft 咧，我應該有講過，科網股爆破嗰陣時咧，我其中一隻有買嘅股票就係 Microsoft 啦。零幾年嘅時候嘛，係嘛？係啊， 2000年嘅時候係啊，2000年嘅時候。係啦。咁但係嗰隻股票咧，要過咗10幾年之後，先至翻去2000年嗰個位嘅喎。係啊係啊，我記得啦，嗰張圖我記得你 show 過。係啦，咁變咗佢係可以維持到10幾年嘅霸權啊，但係個股價係喺嗰10幾年冇升過咯。係啦，咁就係因為嗰個估值，即係喺2000年嘅時候，呢隻股王嘅估值太貴，咁要用時間嚟去消化嗰個貴嘅估值咯。OK，咁一陣間我哋都會睇到咧，即係近年又有呢個另一個例子就係 Tesla 咯。Tesla 最貴嘅時候係20幾倍嘅，即係 price to sales ratio 最貴係20幾倍嘅。係咁去到而家係8倍咯，8、9倍咁樣咯。OK，咁都係消化咗嘅，其實就係即係由400幾跌落嚟嘅時候，就去翻8倍咗，係咪啊？即係咁，但係同一時間佢個生意一路增加緊啊嘛。係，即係其實2021年到而家 Tesla 嘅生意係大咗噶嘛。係咪？咁變咗，如果嗰個市值就算冇變啊，咁個 price to revenue 嘅 ratio 咪會細咗咯。哦，因為個分母大咗啊嘛。係咪？即係個分子不變，分母大咗，咁咪係個比率咪細翻啲咯嚇，即係冇咁大咯。嗱，明白。我哋上次做節目嗰陣時咧，其實就係7月啦，第一次應該話你個節目第一次出街係7月呢個位啦，係大約呢個位啦。咁其實就係個高位嚟嘅。咁你見到 NVIDIA 咧幾時之後開始係有波幅冇升幅咧？咁就係簽名個位啦，即係有位女士叫話黃芬喺個胸前簽名嗰個嚇。咁簽名呢個位咧，
就係6月4號啦嚇，出嚟個新聞嘅時候6月5號啦，係，咁就係呢個位啦。咁當時就110幾蚊嘅時候啦嚇，即係係嗯，啦，即係而家你計翻啦嚇，即係佢 split 咗之後啦嚇，咁 adjust 翻嘅時候係等於相對於係110幾蚊啦嚇。係，咁而家又係110幾蚊，咁即係話喺舊年6月到而家，咁過咗幾個月啦？9個月噶咯喎，其實係啊，9個月噶咯喎。咁我其實咧之前咧，即係去到8、9、10月嘅時候，我已經講過好多次咧，尤其是喺 Now 嗰度講咧，我不斷問緊一個問題，我話講到咁好，點解啲嘅股票咧係打橫行一路都唔升嘅咧？嗯嗯係啦。嗯嗯，一路上落上落上落，咁我就話如果係一個整固啦，因為股票咧升到某一個階段，好多時會打黑橫行整固，跟住再升噶嘛，係啊，好少見到股票係整固要整固咁耐嘅喎。咁係，跟住4個月過去啦，5個月過去啦，6個月過去啦，7個月過去啦，係啦，嗯咁啊越嚟越唔似係整固咯。如果唔係整固就係乜嘢咧？就係派緊貨咯， ，OK，係啦。咁有時有啲派貨咧嘅指標咧就係呢啲啦，就係意思係咩咧？突然間哇，即係有啲咁嘅事件出現下，有人走去揾佢簽喺空前簽名，跟住啲雜誌咧就講到天下無敵喺個封面度，但係，係不斷聽到呢啲咁好嘅嘢係嘛，跟住佢又利潤率又8、9成啊，跟住又話佢新出嘅 chips 啊就無敵啊咁樣係嘛？啲消息係只有好消息冇壞消息嘅，基本上係嗯，咪？但係個股價係一路唔會升嘅，係係，啦係啦。咁跟住咧，記唔記得上次我哋講過咧，睇股票咧最簡單你睇個趨勢咧，就有4個階段噶嘛。係4個階段，呢個亦都係我咁接下嚟上想問，升係啦，上升嘅時候咧就係第二階段，打橫嗯，行喺度派緊貨嗰陣時咧就係第三階段。係，咁我哋嗰次講咧有一條平均線我哋要睇噶嘛，就係30週線啊嘛。係，咁你見綠色呢條咧就係30週線嚟噶啦。係，如果你睇周線圖咧就30週線，如果你呢幅圖係日線圖嚟嘅，日嗯，線圖你咪乘翻5咯，30乘5就150咯。係一百咁五十天綠色嗰條線線，你見到就150天線啦，嗯嗯，係啦。咁通常進入第4階段之前咧，就會有個後抽嘅。係啊，咁個後抽係幾時出現咧？就係 DeepSeek 嗰個，OK，消息出咗嚟。咁係，初出嘅時候咧，我諗即係好多人都話，DeepSeek 都係抄人嘅啫，冇料到嘅，係咪係啊，先？係啊，係啊，咁但係嗰陣時，我喺我哋個 channel 嗰度咧，即係我哋 exactly 係1月27號，因為佢係 weekend 出噶嘛個 news，跟住1月27號咧，Nvidia 係急跌噶嘛，如果大家記得，係啊，突然間跌一出個 news 咗就急跌噶嘛，十但係幾廿個 好多 percent，之後就即刻升翻上去，啲人就冇事嘅，邊度會挑戰到佢地位啊？咁嗯我已經同啲用戶講咧，就係話其實要進入第4階段，即係下降嗰個階段咧，最後一個嗯，階段咧，好多時都會夾翻上去嘅。係，夾翻嗱，咁正佢又真係好似 textbook 咁樣夾翻上去條平均線嗰度，跟住就開始掟落嚟啦。但係佢係即係我哋睇 technical analysis 咧，好多時會睇裂口噶嘛。係啊，咁佢就係正一補完個裂口之後，就開始再掟翻落嚟咯。咁而家佢就應該係進入咗第4階段噶啦。咁因為點解咧？ OK，因為呢度上高係有好多好多蟹貨喺度嘅喎，其實。好多人買即咗啊，即意思係過去8、9個月買嘅人咧，全部係蟹咗嘅喎，係，即係全部冇錢賺嘅喎。咁嗯蟹貨咧，一係咧就要嚇佢出嚟，嚇佢出嚟即係要急跌，嗯嗯一係就悶佢出嚟，悶佢出嚟咧，即係話哇，佢揸咗幾年都冇回報，咁就悶死佢。係，咁要用時間嚟消化嘅，即係話用急跌嘅幅度嚟去消化，或者用時間嚟消化。咁我哋而家唔知係用邊一種方式去消化嘅。係，嚇，咁如果你叫我斷估嘅，咁一間咁好嘅公司，可能佢就用時間嚟消化咯，或者係。 OK，但係你都唔可以排除急跌嗰個嘅，因為個問題話正話我哋講咗一樣嘢咧，就係佢要維持個霸權30年啊嘛，嗯係咪？咁係咪得咧？唔好話30年啦，10年啦，係咪？咁如果有一個新嘅對手走出嚟，佢係搶到佢啲生意嘅，係咪？係，咁佢就唔會值咁貴嘅咯，就會平啲喎。嗱，正等於初 Tesla 做電動車嘅時候，佢一個獨大，啲人就肯俾廿幾倍 price to 係， sales ratio。但係而家咁多中國車廠挑戰到佢，係咪性價比咁好，
有啲平價嘅啊，可能係冇佢咁型啦，可能冇佢啲 Autopilot 咁好啦，係但係即係個價錢平一半以上，係咪啊？個內裝又可能靚過佢嚇，咁喺咁嘅情況之下，好多人係即係唔會再考慮買 Tesla 嘅車嘅時候，咁佢咪唔可以再 command 一個咁高嘅估值咯。咁所以佢而家如果淨係睇車，佢就老實講8倍都唔值嘅。係嚇淨係睇車啊，但係 Tesla 有好多其他元素，我哋一陣間可以傾啦係啊嚇。咁，OK，嗱，正話呢度咧，我 show 俾大家睇啦，就係如果你睇咧，我正話講蟹貨嘅，嗯咁你睇下邊度係有蟹貨咧？嗰啲蟹貨係點嘅樣嘅咧嚇？咁我哋可以呢個係即係而家 live 嘅圖啦嚇。咁你見到啦嗱，呢嚿嘢咧，呢啲就叫成交量密集區啊！係一百越四十至到長就代表104越長越多蟹貨咯。嗱，佢而啊家就，OK 嚟撞到個蟹貨區噶啦，撞到最 OK 長嗰嚿噶啦，係係啦。咁正常嚟講，一撞到呢嚿嘢咧，又會再跌翻落嚟嘅，哦，OK 係啦。即係佢會不斷引人譬如呢度啦，撈完底之後掟上嚟啦，係咪？係跟住去到最長呢條附近，佢又再跌過，係咪？係 OK 跟住呢度有人撈啦，係咪？佢如果上係翻嚟嘅時候，尤其是平均線附近，又會有啲蟹貨喺度噶啦。咁係佢又會再回落，咁佢不斷引你去撈咁樣咯，嗯係啦，嗯嗯咁係啦，咁呢個係大家要，OK 留意嘅嘢啦嚇。OK 咁就嗱，咁睇翻啦，其實就係第一次同你做節目到而家啦嚇。7月咁如果係炒 AI 個概念嘅兩大係股王啦，係咪？NVIDIA 同 Microsoft 啦，嗯負回報嘅，負回報 係啦，係啦。咁其實 Tesla 都有 AI 概念嘅因為 Tesla 入邊自己架車嗰啲 AI 嘛，係嘛？佢定係 唔止 Grok 嘅嘅炒？，Autopilot 當然係 AI 啦，但係嗯佢有大量嘅 data 係係路面嘅 data，嗰啲係係好值錢嘅。因為而家你做大型語言模型咧，你要 train 一個即係 LLM model 咧，其中一樣嘢好緊要就係啲 data 啊嘛。係咁 Tesla 有嘅 data 係佢獨家噶嘛，係啊係啦。咁嗰啲 data 如果好好利用嘅話咧，咁而且Elon Musk 佢自己有另一間 AI 公司叫 XAI 啦係咁佢利用 XAI 嘅科技注入去 Tesla 嗰度，其實再加上佢嚟緊係有個機械人啦，係咪？嗯個機械人即係上次都講過機械人姐姐啦，係咪？OK 即係如果做到機械人姐姐嘅，咁佢呢個新嘅生意先至係佢嘅前景咯，我覺得就唔係車咯，係啦， OK 係啦。咁但係佢升咧就最主要過去半年升係因為特朗普啫，係即特朗普係經濟係啦，Trump 2.0呢一下啫，係咪？嗯但係而家嘔突㗎啦，咁即係話，就算7月買咗 Tesla，好即係正話你講一樣嘢，賺有冇份賺咧？如果你可以喺高位走就有份賺，但係如果係諗住買嚟揸到而家又係冇得賺㗎啦。所以我話短時間賺到錢，即係有時可能係過眼雲煙嚟嘅，其實就係、係即係你可唔可以 keep 到嗰嚿錢咧？keep 唔到就嘔突嘅係啦。咁正話你講，你有買咗啲金嘅，金反而係做得最好嘅，喺過去半年、大半年啦，過去大半年黃金係升咗20%有多嘅，係啦。咁第二次同你做節目都係類似咁嘅現象嘅第二次做節目就係唔係第二次做節目，第二次出街就係10月嘅10月尾嚟嘅，咁就 Donald Trump 當選之前，係啦。咁你嗰陣時買 AI 股到而家係負回報啦，買 Tesla。即係開心嗰一陣，跟住又跌翻落嚟啦咁如果你 trading 好叻嗰啲人就得嘅，咁你真係咁犀利，咁就呢啲錢就嗰啲人賺啦但係普通投資者就難啲咯，我覺得。OK 係啦。我有個問題想問莊博，咁喺11月啦，我就翻咗去香港，咁跟住嗰陣時咧，咁啱啱大選完啦，咁Elon Musk 就即係壓住續成功咗啦。咁當時好似240幾蚊嘅，我就入咗 Tesla 嘅。咁跟住然之後去到300幾蚊嘅時候咧，佢突然間有一下咧，唔知1-2日挫到好多啦，跌咗10幾個 percent 啦。跟住咧，我突然間就放咗。咁我放完之後咧，佢就一路叭叭聲咁升上去。咁我想問，即係面對住呢啲咁樣嘅市況啦，即係我呢啲我形容為啦。
唔嚇得嘅人咧，其實咧點樣可以去學你話齋，更加有機會可以把握到啲利潤咧？嗯，嗱，如果係升得咁急嘅咧，即係通常都係一啲消息主導嘅嘢嚟嘅嚇，係係啦。咁我覺得呢樣嘢就可避唔到嘅，能當然有得鍛鍊啦，即係你 係 technical analysis，你係會set target 啊嗰啲嘢噶嘛。係即係話譬如 Tesla，即係我哋可以攞個圖嚟試下嚇，即係攞個好啊好啊，圖嚟試下嚇，即刻上堂先我而家。係啦，我哋攞個圖試下。如果聽緊 podcast 嘅朋友，可能可以上翻 YouTube，大概睇翻都得嘅，可以睇翻嗰個圖表。咁你 technical analysis 咧，嗱你見到啦，係咪？呢度咧嗯，係有一個類似頭肩底嘅東西，係嘛？呢個左肩啦，係呢個係頭啦，係咪？係跟住呢個右肩啦，係咪？係跟住 Donald Trump 當選嗰下就突破啦，係啊，係咪？咁通常咧呢啲咧就會係會 set 個 target 嘅，即係哦一突破咗佢個阻力之後就會 set 個 target。咁個 target 點樣 set 咧？個，OK，target 咧就係你會你係會睇下個升幅係幾多。嗱個係升幅咧呢度咧升上嚟係幾多咧？升咗127蚊，係，OK，啦。咁佢突破嗰個位咧就265蚊啊嘛，係係啦。咁我簡單啲啦，當係125啦，係咪？係好啊，係啦。咁你265加125係幾多啊？390幾啊，係啦。二百咁所以個 差唔多，target 就係390咯。嗯嚇，咁就會係390嗰度去 take profit 咯。，OK，即係譬如係啦，就會 take 咗個 profit 咯。咁當然嗯，佢再去嘅，咁嗰啲就唔關你事噶啦。即係如果你係一哦，個 原來係咁 technical 嘅 嘅，trader 嘅話，即係你係一個 technical 嘅 trader，咁呢度嗱，咁你見到啦，其實事實上佢維持喺即係你127係嘛？衝上去127，等陣先，應該唔止嘅。我因為呢條線咧，嗱呢個先至係即係呢個位啊，因為嗱呢度係個頂啦，係咪？係，哦呢度哦哦，呢度即係我哋要差少少即係最多掂到嗰個位啦，其實係最多，OK 最多線掂到個位啦。OK OK，咁啊差少少嘅，其實可能係130蚊到啦，132啊，啦。咁你 mark 翻上嚟就132啦，係咪？係咁上下啦400左右，410，係啦。咁呢度就係410咯。咁係啦。咁甚至乎有啲人唔貪心嘅，400前就已經走噶啦，因為有時 OK，大數位咧就唔想搏嘅。唔想去哦，搏整數嘅，即係可能395啊就走啦，係啦。咁嗯你見到其實佢維持到喺呢個411蚊，即係我哋個 target 之上咧，得好短時間啫嘛，係嘛？所以即係 technical analysis 都係即係有可靠嘅，有佢可取之處嘅。咁就但係你一定要有個 discipline 咯，OK，係啦明白。嚇。咁就即係 hit 咗 target 之後就走啦。咁 which is 係12月咯，係啦哦，OK，係啦咁樣咯嚇。咁呢個咁就係其實就係啦，用技即係如果你術分析話。分析翻我本身之前嘅錯誤啦。係啦，即係我諗你就係講呢一下咯，呢一下跌得好急呢一下啦，係咪？係啊係啊，跌咗成好似我唔知佢係啦，十幾廿個 percent 啊。咁係啊佢就未到 target 嘅吓。咁係啊，嗱，有另一種玩法咧，就係咩咧？睇嗰啲黃金比率啦。咁黃金哦，比率咧就係睇嗰個 extension 啦，即係話我喺呢度呢個位係咪落嚟呢個低位，即係係，即係嗰個突破前個高位去到突破前個低位，嗯，跟住我去睇下嗰啲線喺邊個位咯吓。哦，即係睇下嗰啲黃金比率線喺邊個位啊？啊，嗯，咁睇下先，佢呢個畫法應該係咁樣畫，係咪咧？係啦，哇，咁你就睇佢 extension 咯。咁佢今次撞咗邊條線咧？好都最係咪？上嗰個位即係有啲神奇㗎，其實都係咪啊？係你睇下喎，佢真係撞到嗰條線㗎。咁因為有好多 technical trader 用呢一個啊嘛，係，咁佢就係喺2.618嗰個位，就啲 technical trader 就係最後一個位 take profit 咯。哦，OK，嗱，你話好驚嗰個位咧，就其實係第一個 target 嚟嘅，係1.618嗰個位嚟嘅。係，係啦，你話好驚個位，咁佢就嗯，啲 technical trader 又用呢個位嚇啲人出嚟咯。係，我就俾人嚇走咗啦。係啦，跟住佢再升到2啦，2就係正話我哋講嗰個位啦。嗯，咁最多人 take profit 應該係呢啲位噶啦，照計就402蚊。即係400頭嗰啲啦嚇，或者300尾嗰啲啦嚇。嗯，
係啦。咁點知佢仲可以 push 多一下嘅，你見到係係。啦。咁但係唔係次次都 push 到上去2.618嘅，咁呢個就係大家要留意嘅嘢咯嚇。OK，明白。係啦，咁啱啱我哋頭先講過四個階段啦，咁啊四個階段，我記得之前莊博都分享過一張圖，話四階段咧其實就係嚟自一本書叫《多空操作秘笈》啦。咁我依家又想問一個，我相信好多人都關注嘅一個問題，就係唔係關個股事，係關個市場事啊。你喺你嘅諗法啦，或者你嘅一套 trading 嘅 strategy 入邊，而家你覺得美股係處於邊一個階段？四個階段，而有一啲人可能會關心嘅一個市場就係港股，即係港股今年相對美股應該係走勢算係唔錯嘅。咁你覺得又處喺一個咩嘅階段？嗱而家咧如果嗱，因為美股有個好奇怪嘅地方咧，就係過去2、3年咧，嗰啲投資者實在太過勇猛啊！即係我個經驗咁多年咧，我都未見過啲投資者係咁勇猛嘅。係係啦，即係可以話係唔理估值啦，純粹吹 technical 啦，係咁因為好似 Nvidia 咁30倍都即係30幾倍都當佢冇到嘅，可以即係繼續啲人會係夠膽繼續買嘅玩落去咁我甚至乎見到越嚟越多退休人士買添，係㗎，竟然啊係啊，好多退休人士買嘅，其實過去半年，咁而，OK 家就麻煩嘅，其實都。咁啊，咁你見到啦，正話都講啦，通常咧牛市係咩咧？牛市咧，所謂牛市當然你可以用好多定義啦。係牛市咧有一個好特別嘅地點咧，就係咩咧？啲人係越嚟越願意用好貴嘅估值去買嘢咯。係熊市咧，啲人就係越嚟越唔願意啦。嗯咁你見到由貴估值變到個估值冇咁貴，甚至乎最後去到平咧。咁咧就係應該係第四階段嚟嘅，通常都係嘅嚇。咁而家個問題係我哋咧呢度係過去廿幾30年啦，我哋經歷過嘅幾個泡沫啦，喺美股嗰度。咁係第一個泡沫就係我中招嗰陣時啦，科技科二網千年嘅科網股泡沫啦，即係25係年前嚇。咁你見到嗰陣時咧，呢個咧就係講緊係科技股嘅整體嚇。正話 Nvidia 就好誇張啦，即係30倍啦，係咪？係但係呢個係整體嘅，整體係成個科技即係嘅成個 sector，成個產業。咁2000年嗰陣時候咧，係去到成個指數，即係科技指數，咁啊接近8倍嘅。咁咧因為入邊唔係隻隻都股王嚟噶嘛，係咪？咁但係佢係代表成個市場啦，或者成個 sector 啦嚇。咁其實2021年嗰陣時咧，如果大家記得咧，炒契媽炒到好興嗰陣時啦，跟住就炒 NFT 啦，係咪啊？跟住炒 Tesla 啦，嗰段時間2021年嗰陣時咧，即係 Tesla 係當年嘅股王嗰陣時咧，嗰陣時記唔記得有個 term 叫 ESG 啊？哇！呢個係我唔記得啦，ESG 係咩嘅？ ESG 係啦，咁 ESG 就係話意思就係最主要係environmental 啦、social 啦同埋 governance 啦嚇，即係你個好得意嘅，因為每一次個泡沫咧，梗係有啲字母黨出嚟嘅。OK，我哋2000年嗰陣時個字母黨咧就 TMT 就係咩咧？Technology、Media 同埋 Telecom。咁嗰陣時就係李嘉誠賣產嗰陣時啦，就係 Telecom 最值錢嗰陣時啦，即係超貴估值嘅嗰陣時啲 Telecom 股，即係啲電信股嗰陣時。而家當然冇乜人睺電信股啦，係咪？但係當年電信股係即係個個都追嘅。咁啊，最後有部分嘅電信股係講緊係即係世界頭10名嗰啲啦咁都可以破產㗎嚇。咁今次呢一次就炒 AI 咯咁你見到今次其實你見到咧，成個 tech 嗰個估值咧係高過晒咁多次個泡沫嘅。係啦，咁所以如果而家係開始修正嘅話咧，即係可能而家已經跌翻落去8、9倍啦，因為呢個圖咧就係上次我同你見面嗰陣時咧6月左右嘅。係啦，我係嗰陣時呢幅圖好似冇 show 出嚟嘅，但係如果大家睇到即係左手邊嗰啲 icon 咧，你見到我係當時係有呢幅圖喺度嘅。咁即係個 PowerPoint presentation 嘅左手邊咪有啲thumbnail 嘅，嗰啲 thumbnail 有呢幅圖喺度咧，就即係 show 到呢一個情況嘅，就係話如果以科技估計咧，用 price to sales ratio 呢一個角度，我覺得 which is 係即係睇增長股最好嘅其中一個指標啦。
嗯咁就係一個絕對一個泡沫嘅情況啦。咁但係估值貴唔代表即刻要沽嘅，估值貴咧就要睇下有冇動力嘅。嗯，咁舊年6、7月嘅時候，你都可以 argue 話仲有啲動力嘅。咁不過啲動力咧就好分散嘅，即係譬如好似咁講，你買 Nvidia 咧，Nvidia 都冇動力嘅喎。其實舊年七月之後係咪啊？都係上落係啊，上落上落嘅啫喎，係咪？係啊，Microsoft 都係冇動力嘅喎，都係上落嘅啫喎，係咪嗯？Tesla 都係要等到 Donald Trump 阿 當選之 Trump 後先有動力嘅喎，係咪？咁係另一個因素觸發嘅，係啦，係就唔係睇佢自己嘅生意嘅嚇。係 啊，OK 咁你見到嗱 Tesla 咧最貴嘅時候就係2021年啦，嗰陣時咧就係上一次 ESG 嗰個泡沫嗰陣時咧，係佢就係隻股王嚟嘅，咁嗰陣時佢係24倍，咁你見OK 到咧呢隻嘢個泡沫爆破咗之後咧，而家就跌到落去8倍咯，OK 係啦，咁佢而家都未係去翻2021年嗰個高位啊，係咪先？哦都去唔到啊，哦都去唔到啊，係，呢個係另一個 concept，我哋今日就唔講啦，就用一個市盈率嘅角度，咁但係都係大同小異噶啦，即係用市盈率係呢個角度咧，都係 define 到呢三個頂咧，即係 TMT 啦、ESG 啦同 AI 都係泡沫嚟嘅，因嗯為個估值嘅角度咧係超過超過1.5個標準差咯，已經係哦 OK 係啦，咁你知啦，即係你見到其實呢度係講緊1950幾年到而家，其實得3次係超越到嘅啫，係咪先？哦1.5個標準差，咁就係正話 define 嗰3次咯，TMT、ESG 同 AI 咯，OK 係啦。咁你正話講4階段，我哋就講緊呢樣嘢啦。第一係階段就係喺低位收集啦，嗯第二階段就係收集完之後炒上去啦，係咪？係咁嗱，如果你用 Nvidia 做一個例子咧，第一階段就係2022年當聯儲局加緊息嗰陣時，係嗯咪？佢就跌咗落嚟啦。咁幾時進入第二階段咧？就係出咗 ChatGPT 嗰陣時，一出咗 ChatGPT 呢一個消息，作為一個催化劑咧，佢就開始上升啦，就進入嗰個 OK 上升期啦。咁幾時係第三階段派發咧？就係我同你做節目嗰陣時啦，就係 OK 簽名之後啦，即係啊嗰位女士揾阿黃仁勳簽名之後就開始派發啦。啊咁而家就進入咗第四階段啦，係啦，OK 第四階段係啦，就下降期啦。係啦，咁呢本書就係你正話提到嗰本書啦。咁我大力推薦嘅多多空操空操作作秘笈嗯係啦，係啦。咁就話即係無論牛熊市你都可以獲利嘅。即係嗯當然我諗佢嘅意思就係你做得夠即係如果你夠經驗嘅，咁熊市你做埋沽空，你咪可以獲利咯。哦咁但係呢 OK 個就進階嘅，當然係即係係就不適合一般散戶嘅。咁就係即係好簡單地用30周線啦。咁但係其實後邊個理念咧，你係要睇好多其他嘅嘢嘅，包括估值啦，包括嗰個市場氣氛啦，包括嗰啲散戶情緒啦，去釐定究竟而家係咪第四階段咯咁係你正話問嗰個問題啦，咁我就用現成嘅例子去 show 俾大家睇，而家係第幾階段啦？係嗱，Nvidia 第一階段嘅時候就正話講啦，2022年聯儲局加息嗰陣時，係第二階段就出咗 ChatGPT 之後，嗯係啦，咁跟住一路升。第三階段咧開始派貨咧就係簽名之後，係咁而家咧嗱紅色嗰個區域咧就係 define 咗個30周線嘅，係咁而家你見到已經喺30周線之下啦嘛，而家咪30周線係幾多咧？131蚊，係係啦。咁如果你純睇價、純睇 technical，你要升穿131蚊，你先至係冇事。係亦都唔係代表真係冇事，因為第三階段可以喺呢條線度錯嚟錯去噶嘛，係咪？係啊係啊，徘徊喺上邊嚇係啦，咁要有啲乜嘢咧？要有啲催化劑，就係話我哋真係睇到 Nvidia 有啲新產品，或者係有一個新嘅大生意，令到佢即係譬如 Nvidia 之前跌落嚟咧，之前佢曾經炒過一轉嘅，就係因為 crypto 啊嘛，係咪？係咁 crypto 之後其實佢玩完㗎咯，你見到佢已經進入咗第四階段㗎咯，係咪？係跟住佢點解可以重新上路咧？就係因為有 ChatGPT 啊嘛。咁 OK 即係話我哋如果第時唔知有啲咩新嘅嘢走咗出嚟，舉個例子Elon Musk 個機械人個個都要有一粒嘅嗯咁咪可能得咯。咁但係而家未有呢啲消息嘅，咁 OK 佢就已經係進入咗第四階段咯。
咁另一個例子 Tesla 咧，呢個就係上一個泡沫嚟嘅。我哋正係講係咪？二係零一九年嗰陣時，Tesla 接近破產嘅嗰陣時，其實就係第一階段嚟嘅嚇。嗯咁嗰陣時我開研討會嘅時候，我不斷同啲朋友講話呢間公司一定要留意嘅嚇，因為嗰個 CEO 咧係我見過最勁嘅 technologist 嚟嘅嚇，即係或者係一個 engineer 最勁嘅 engineer 嚟嘅嚇。咁跟住 stage two 咧就係開始即係 covid 之後啦。OK covid 之後即係佢可能嗰陣時興起咗啦，即係 ARKK 啊嗰啲啦嚇。係咁亦都興起咗 ESG 啊呢啲嘢啦嚇。咁令到佢進入咗第二階段咯。咁跟住聯儲局加息咧，就拱到佢進入咗第三階段啦。係咪？跟住俄烏戰爭之後咧，同埋聯儲局正式第一次加息之後咧，應該啊，因為呢度係傳佢加息、傳佢收水啫。到佢正式咧，即係3月就係佢正式加息嗰下咧。2022年3月階段啦，係啦，2022年3月正式加息嗰下進入第四階段啦，係啦，係啦。咁嗱呢個就係納指嚟嘅，係納指咧就係2022年加息嗰陣時咧，佢就喺第四階段嘅，係咪？跟住到聯儲局開始轉口風啦，咁就係第一階段啦。OK，跟住 ChatGPT 出咧，開始炒 AI 股咧，就進入第二階段。係。咁而家係咪進入咗第四階段咧？唔係好肯定，但係機會係大嘅。我認為進入第四階段嘅機會係大嘅。咁個原因係咩咧？原因係咧有好多槓桿喺度啊，成個市場。而家咧你睇下咧，2025年咧呢個係散戶買入嗰啲槓桿 ETF 咧，係歷年嚟最多嘅。咩叫你睇下幾年 ETF 啊？即係話嗰啲咩3X 啊、2X 啊，即係 SQQQ、TQQQ 嗰啲啊？TQQQ 咪槓桿咯 ，SQQQ 係反向噶嘛，因為TQQQ 係3倍嘅槓桿嘅納指啊嘛。OK，係啦，咁而家係玩到佢哋係玩到連個股都有嘅，即係 Nvidia 嘅2倍啊 ，ETF 啊呢啲全部都有槓桿嘅，即係單一股票 ETF 嘅槓桿。OK，咁你見到咧係比起幾年前咧係多咗幾倍玩呢啲嘢嘅，即係大有信心啦，啲人過熱咯。咁同埋幾時啲人會用槓桿咧？就係用晒啲現金嘅之後，佢先用槓桿噶嘛。係咪？咁即係話而家其實咧係個市場係唔夠現金去撈底嘅。OK，即係跌咗落嚟係冇乜人有錢去撈底啊，唔多。因為點解咧？你睇下基金經理咧，佢個現金水平咧係15年以嚟嘅低位嚟嘅。我有個問題問啊，莊博，如果你基金經理現金水平15年低位，可唔可以話佢哋啲嘢全部攞晒嚟買其他嘅股票，所以先冇現金啊？滿咗倉咯，而最多就係買咗科技股咯。OK， 即係個個都買晒啦，滿晒倉啊。係啦。咁如果萬一個市再跌下，啲人要攞翻錢，唔要貨係咪啊？我要回贖翻個基金啦，我俾翻啲我唔要啦個基金。which is 我而家係開始見到嘅，即係佢開始蝕入肉啦，唔好啦，攞翻筆錢先啦。OK，即係曾經賺過，但係而家開始蝕入肉啦。咁唔好啦，90%都攞翻先啦，係咪？一間萬一跌咗落嚟，咁點算啊？係咪啊？尤其是退休嘅朋友，係咪？就唔想有個大虧損噶嘛。咁我哋都講過啦，投資人唔應該有個大虧損噶嘛，係咪？係啊。咁喺呢啲情況之下，而家其實啲基金經理唔單止係冇現金買貨，佢甚至乎係要喺現場喺現水平沽貨，去攞翻啲錢翻嚟去俾嗰啲回贖嘅人啊。係咪？咁所以你見到係麻煩噶，因為仲槓桿又未清晒，因為你見清咗少少就係呢個係上個禮拜嘅，係啦，清咗少少嘅咋。哇，真係好多，真係好誇張喎，買得槓桿。咁又冇現金，咁其實即係邊個去買咧？就邊個去買貨咧？咁再加上聯儲局冇話放水喎，而家係啊，係仲係啲人話已經減息咁樣嘅，即係但係我見好似冇轉過，即仲係高息水平嘅喎，係嘛？佢話想睇定啲咯，呢個陣間我哋可以討論啦嚇。係。咁嗱，跟住就你嘅中資股啦，係咩階段咧？嗱，之前跌落嚟第四階段啦，跟住第一階段行咗好耐嘅。係啊，係啦，
2022年行到2024年嘅，你見到。係咁幾時開始進入第二階段咧？其實咧就係舊年9月，大家記唔記得9月嗰陣時咧，咪三大部委出嚟講係啊係嘢嘅，啊講完係啊係啊，嘢之後咪升過一輪好癲嘅，又跌翻落去啊，跟住我記得跟住跌翻，但係你睇下佢跌去邊個位，正正就係跌落去30周線嗰個位唔跌，啊，OK 咁就 confirm 咗進入第二階段啦。OK 因為如果佢仲係第一階段咧，佢咧會跌穿嘅，係啊，但係佢嗰次咧係有跌穿少少，不過好快即刻上翻去。咁所以港股咧，嗱呢個係咩咧？呢個即係我哋睇納指啦，因為美國又睇納指啦，係咪？係中國今次炒最主要因為有 DeepSeek 啦，係咪？DeepSeek 出咗嚟之後，就中國啲股票就即刻勁翻晒啦。係因為 DeepSeek 就係一個催化劑，即係當時2023年美國升得翻上去就係因為 ChatGPT，嗯係咪？今次中國呢次個股市升到上去就係因為 DeepSeek，係因為 DeepSeek 佢會改變好多中國企業佢哋點樣去改善佢哋嘅生意啦，或者係減少佢哋嘅成本啦，係咪？係或者點樣用 AI 嚟去令佢哋即係個競爭力增加啦嚇。咁呢啲咧而家咧，因為佢哋而家算係有個屬於係平價嘅 solution 啊嘛，中國係相對平價嘅 solution 平幾十倍啊，嚇。咁啊係平幾多我哋就實際平幾多我哋就唔知嘅嚇，因為嗰條數點計我哋都唔清楚嘅。咁但係從表面證供就佢係一定係平過噶啦，起碼亦都唔 API 需 call 要係啊，亦都唔需要咁高要求咯，對嗰啲硬體嗰啲嗯嗰啲 spec 啦嚇。咁所以佢進入咗第二階段嘅啦，已經係啦。咁嗱，而家個問題係正話你嗰個問題就係話，誒而家美股嚇嘅科技股，尤其是大家最中意睇科技股啦，美股科技股你好 likely 係進入咗第四階段，啊係啦。咁就算好彩唔係，都係第三階段。 OK 但係好 clear，而家中國嘅科技股個指數咧，呢個係CSI 中國互聯網指數嚟嘅。嗯但係你好 clear，而家中國嗰個指數咧係進入咗第二階段，咁你咪自己揀咯。你會揀一個第二階段，定係揀一個第三或者第四階段嘅嘢？嗱，係，如果第三階段就挫上挫落，最後得個吉，好似上年第四階段7月到而家咁啊，第四階段就跌到傻嘅，嗯係咪？咁如果今次真係泡沫爆破，係如果美國又衰退嘅話咧，係跌3至5成嘅喎，大家要留意。即係如果係真係衰退式嘅跌市咧，係可以跌3至5成嘅喎。即係而家係起步嚟嘅啫喎。如果係嘅話，咁但係當然中間會有好多反彈啦。你身手敏捷嘅，你搏反彈，當然呢啲個搏反彈幾時都做得㗎啦。咁你做唔做到係另一件事啦即係你撳個掣就好易嘅，係咪真係喺跌市嘅時候賺到錢係另外一件事。同埋作為投資者係你係要揾啲容易啲做嘅嘢，定係挑戰難度咯？個問題係。所以咁好明顯而家係香港係容易過美國好多嘅。係嗱，咁呢個就翻去我哋個系統俾大家睇下啦。係啦，咁我哋嘅系統咧就好容易俾你睇到咧，究竟邊個市場咧係相對容易啲玩嘅，其實就咁嗱，咁你譬如咧舉個例子，我哋有美股同港股啦咁如果你睇下美股咧，我哋有一個叫市寬嘅東西嘅，你見到個市寬咧，嗱呢個咧就係講緊有幾多 percent 嘅股票喺條200天線之上。咁你見到咧2月開始之後咧係越嚟越少股票嘅，即係美股越嚟越少股票喺200天線之上。調轉講就話越嚟越多股票跌穿200天線。OK， 係啦。咁阿 Sir，你知唔知而家美股七雄啊，即係納指七雄，有幾多隻仲喺200天線之上？你知唔知啊？有幾隻？7隻入邊有幾多隻啊？一兩隻俾你睇下，係一兩隻。咁係邊隻咧？蘋果唔係，係 Meta。OK 係啦，Apple 已經跌穿咗4.6%，Microsoft 跌穿咗9%，Nvidia 跌穿咗9%，亞馬遜啱啱跌穿。Alphabet 跌穿咗4%，係 Tesla 跌穿咗12%，得剩翻一隻係 Meta 喺200天線之上9%。OK，係啦。咁相反啦，喺港股啦，港股你睇下個大市走勢咧係調轉嘅喎。你睇下我哋港股我哋係睇150天線嘅，
係啦，我經過好多年嘅觀察咧，美股係睇200天線，但係港股係睇150天線嘅。咁而牛熊四階段都係睇150天線啦，係咪？係。嚇，咁你見到咧，港股就調轉喎，越嚟越多股票升穿條平均線嘅喎。哦，OK。咁嗱，你做咗投資者，你去揾一個市場越嚟越多股票係個趨勢由負面轉為正面，咁你梗係去嗰個市場啦，係咪？你冇理由係。去一個市場越嚟越多股票個趨勢由正面變負面噶嘛？嗯。因為嗰個係會影響你個 win rate 噶嘛，影響你係。個贏嗰個機會噶嘛，嗯嗯嗯。係啦，咁樣咯，OK，我係啦，有一個問題想問啊，莊博，即係嗱，頭先我哋啱啱聽咗啦，即係港股根據你所提啊，或者根據個市場所講，就係開始進入第二階段啦。我相信應該大家個心入邊，即係會有少少嘅諗法就係一路都唔係咁中意港股，或者驚唔係唔中意，係驚港股嘅原因，就係有一個字我成日細個聽嘅就叫政策市啊，即係 policy 嘅市況啊，即係佢哋會唔驚啊？我突然間買咗，突然間咧，好似之前政府講關於地產，即係講關於呢個教育行業，突然間一波整頓咧，全部嘢都冇晒。咁呢啲情況，你應該作為一般嘅投資者咧，點樣去避開，或者點樣去諗呢一件事啊？我哋其實唔使諗噶，嗯嗯。即係你見到咧，譬如舉個例子咧，嗱嗯。嗱，你見到而家條線咁樣上去嘅時候咧，就係代表咩咧？越嚟越多股票升穿平均線啊嘛，正話都講過係咪？係啊係。係啦，咁如果你睇呢件事，你會聯想到咩咧？即係話越嚟越多股票原本係落後嘅，係都追埋上嚟啦，追緊落後。係咪？即係佢原本係低過平均線，而家變到高過平均線，咁呢係。啲咪落後股咯，係咪？嗯嗯嗯。咁如果你正話講個政策轉向啦，個市唔掂啦，嗯。咁呢啲落後股會即刻跌翻穿條平均線噶嘛？係。因為落後會跌先噶嘛，啊係咪？咁呢條啊。線咪開始跌咯，咁你到時先驚都未遲啦。哦咁，OK。係啦，咁同埋咧，我哋就其實呢個位咧，我哋係我舉個例子，呢個位咧，其實我哋有啲風險管理嘅指標嘅吓。咁我舉個例子啦吓，即係譬如有一隻股票大家都好有興趣，成日都睇住嘅吓，388咁先算啦，係咪？388。哦，係啦，港交所。係啦，係啦。咁呢隻亦都係同個大市有關係嘅嘢啦，係咪？係。嗱，咁佢你見到9月嘅時候咧，呢個係三大部委講嘢之前嚟嘅。我哋突 OK。然間出咗個信號。信號，係。就話個趨勢有機會改變啦，嗯。轉向正面啦。係。咁但係你睇下喺呢度咧，我哋出咗個止賺信號嘅。OK。咁你咪知道，喂，我要即係我要即係套翻啲現啊，或者係減持咯，係咪？嗯嗯嗯。因為突然間升到咁癲，咁跟住就 trigger 咗我哋啲風險管理嘅規條咯。哦咁，OK。但係今次你睇下邊個位？DeepSeek 出咗之後咧，DeepSeek 一出咧，佢就出咗，又再出翻個轉勢信號啦。OK。係啦，咁嗯。遲啲佢又出一個指嘅時候，我哋咪睇下有冇好多嘅指信號出咯。即係唔一出咧，好得意嘅。當個市開始升嘅時候咧，係一紮破信號出嘅；當哦個市跌嘅時候咧，係一紮指信號出嘅。，OK。咁而家我哋未見到有一紮指信號出咯。咁 OK。就你冇噶啦，你 ride 個 trend 咯，即係個 trend，哦，即係我哋都成日都講啦，trend is your friend 啊嘛。咁係。個 trend 而家係向上啊嘛，係咪？個 trend 係嗯向上，我咪繼續坐住先咯。 ，OK。係啦，明白。係啦。咁都係睇住啲指數，咁睇住啲最重要嘅個股，例如港交所呢啲，睇下佢有冇跌，睇下佢而家咩變化，再去決定翻係係啦，留啊定係走。同埋你正話講一樣嘢，政策嗰樣嘢咧，而家美國都係政策市嚟嘅喎。係啊，我都之後都想問，我之後都喺尾嗰度都諗咗啲問題關於呢個 Trump 嘅，即係其實都係政策時之，不過係你而家講，你而家可以講定先，或者我哋轉頭再繼續講呢一個，我都覺得幾有趣。係啦，因為你曾經都有同我講過，你想我今日講就係講咩咧？講今年最大機會同風險喺邊度啊嘛？係啊係啊，呢一個係我亦都另一個問係啦，題。2025最大嘅機會同埋風險，阿莊博覺得係乜嘢？係啦。咁嗱，你睇下咧，
先講風險啦，因為投資最緊要係睇風險係啊，先嘅。風險緊要過賺錢啊，真係。係啦，咁啊嗱，阿 Trump 嘅問題咧就係而家起碼令到個市場咧唔知佢想點，係係啦。咁咧同埋咧，佢同佢上一任唔同喎。上一任如果你記得咧，佢成日拜登走出嚟講話個股市創新高啦，呢啲係係我政績啊，我幾叻啊咁樣噶嘛，係咪？但係你見到佢呢一屆係冇呢樣嘢嘅喎。咁我係啊，其實喺佢一當選嘅時候已經講過，你唔好諗住阿 Trump 同上一屆係一樣嘅，係啦，嗯嗯嗯係啦，因為佢已經係第二屆做咧，佢冇得係再做噶啦。如係果佢冇得再做咧，佢可能會諗一啲長遠啲嘅嘢嘅。咁而家正正佢係做緊啲長遠啲嘅嘢。長遠啲嘅嘢係咩咧？想幫美國政府減債，係係啦。咁啱啱上個禮拜佢做咗個訪問咧，喺霍士咧做咗個新聞，霍士新聞度做一個訪問咧，佢佢直情話：我而家唔理個 market，我唔知個 market 即係個 market 升跌，佢都唔會太關心噶啦。OK 咁我覺得好正常喎，因為點解咧？拜登佢嘅時期個股市不斷創新高，係咪啊？美股係啊，砰砰聲，咁拜登連唔連任到啊？有冇民意連任唔到。支持啊？冇民意支持啊！咁嗯，但係而家 Donald Trump 佢喺度大力又 tariff 啊，即係關稅啊，係咪？係啊係啊，四面又效率樹敵啊。部門係咁炒人啊！佢而家啲民意調查咧，佢係有70%支持率嘅喎。咁只要佢支持率仲係咁高，佢唔會手軟嘅喎，應該。係啊，所以甚至乎人哋問佢會唔會 expect 一個 recession，即係會唔會 expect 一個衰退，佢都話係一個 transition，佢唔係 recession，係咪？嗯，咁 transition 呢個字就真係可圈可點啦，係咪？你記得上次咧都出現過呢個字咧，大家都賴晒嘢噶。你記係得聯儲局係話 inflation is transitory 啊？OK，上一次聯儲局由加息變減，唔係由減息變加息，嗯咪 transition 咯嗰陣時。嗰個 係 transition 咪搞到2022年美股跌咗30%咯，OK 單啲衰退咯嗰次，係咪？ OK，咁佢又話 very big 嘅喎，係咪先？咁所嗯以呢個咪係我哋唔知嘅風險係點咯。咁嗱，其實就有啲行咧就有個叫 uncertainty index 嘅，嗯而家個 uncertainty index 嗰個讀數咧仲高過 covid 嗰陣時嘅，你見到係啊？即係投資者眼中係啦，Trump 2.0咧嘅 uncertainty 咧係勁過1.0好多噶。嗱，1.0係幾時咧？就係左邊個箭嘴嗰個位啊，呢個位啊，即係係呢個喐嗰呢個箭嘴呢個位16開始啊嘛，係啦。17佢第一次17就當選啊嘛，17就係坐正啊嘛，係即係灰色嗰個區域就係佢坐正嘅。係咁佢選嗰陣時咧，啲人都驚嘅，係啊係啊因為選咗佢出嚟驚會好亂啊嘛。係啊，點知佢選咗出嚟之後冇亂啊嘛，嗯咁就冇乜 uncertainty 啦。之後又係至到 covid 就冇得講啦，係咪先？係但係今次佢一坐正咧，個 uncertainty index 咧係爆頂嘅，你見到係係喎，咁。咁呢啲咧就係會話俾你聽，其實個投資界就係話，喂，咁多 uncertainty，佢哋就唔敢做一啲長線投資啦，係咪先？係啊係啦，唔敢亂使錢啦，係啦。咁喺咁嘅情況之下，呢啲嘢都會影響經濟啦，係咪先？，OK 係啦。啱啊啱啊，咁再加上咩咧？阿財長講到明啦，開口講到明，佢唔會理個股市嘅，即係唔會理 Wall Street 喎，係佢會 focus 喺個 Main Street 喎。Main Street 就係話，即係要幫啲普羅大眾嗰個實質收入增加咯。咁係幫普羅大眾嘅實質收入增加兩個渠道啦，一個就真係幫佢 upgrade 到嚇佢人工越嚟越高啦，係嘛？係即係成個美國嘅生產力越嚟越高啦。咁但係呢個係中長線嘅喎。嗯咁另一個角度係咩咧？要實質增長增加，要實質收入增加，就係要個通脹回落咯。通脹要通脹回落。回落係咪即係要因為再你嗱，加息？你係啦，因為你譬如我今年個人工由1000蚊加到1100蚊，係啊係咪？但係如果個通脹唔係10%嘅，係20%嘅，咁我實質收入係低咗噶嘛，係啊係啊，係咪？咁你一定要將個通脹撳翻落去，即係我1000去到1100蚊，係增加咗10%收入啦，係咪？你要嗯將個通脹撳到低過10%，係我先至真係有增加實質收入噶嘛，係啊係咪？啊，
咁而家問題係有經濟衰退風險嘅情況之下，人工就應該唔會加得好多啦，係咪？係咯，咁要幫助啲人個生活好啲，就唯有撳低個通脹嘅啫喎。嗯，係啦，係啦。咁佢哋又都係咧，長遠係想將一啲外國嘅工種帶翻去美國啊嘛。咁呢係啊，啲都唔係短時間做到嘅嘢嚟嘅喎。係啊，同埋，我覺得一路聽佢講話要喺美國創造就業，但係最困難嘅話係佢邊有咁多成本去支撐呢啲咁高人工？即係佢哋去亞洲開廠嘅原因係因為亞洲啲人平啊嘛。就好似英國咁樣，你揾一個人最少都要俾百幾磅，即係千幾蚊咁樣先肯嚟上屋企。但係你喺香港揾個人嚟整渠，可能幾百蚊就搞掂。根本人力上，我唔知佢點樣可以 fulfill 到佢所諗嘅諗法。要用 AI 咯，好多嘢係啊，係啦。即係你整渠就唔得啦，但係你好係，多文職係可以用 AI 噶嘛。其實所以而家就嗰啲效率部啊咁樣係啦，開始就 係啦，fix 啦。係啦。咁因為佢點解要撳翻個通脹落去咧？就因為嗯奧巴馬拜登同埋佢自己上一屆咧嗯，係使突得好緊要嘅，因為呢個係個 trend line 嚟嘅。個 係 trend line 就係1975年到2019年嘅時候個 trend line，即係美國政府點樣使錢法。嗯嗰即係奧巴馬時期，跟住阿 Trump 跟住拜登係使到突晒嘅，所以佢一定而家要撳翻佢落嚟咯。嗯咁問題撳翻佢落嚟呢一下嘢咧，而家好似效率部門炒咁多人咧，就係會有機會係出緊衰退咯。係，因為炒咗好似都唔啊，少人喎，嗰班人突然間冇工做。係啦。OK，咁同埋呢樣嘢我哋未見過咯，因為我哋都未見過由一個首富掌握一個部門去幫政府炒人咯，或者幫政府提高效率喎。即係因為未見過嘅嘢，就大家就會擔心，咦，係咪真係得㗎？即係而家似乎係有呢個情況咯。咁通常投資者就最憎係 uncertainty 咯。咁係，而家 所以 uncertainty 增加嘅時候，咁好正路就係啲人會減持咯。OK，明白，再加上佢哋冇現金，更加會想減持啦，係咪？係，所以大家聽即係完之後要小心啲啦，知道要唔好咁重倉咯。我都同你講過嘅，即係係你分享嗰樣嘢咧，我就唔係好贊成咁做嘅，即係話我將所有嘢沽晒佢。因為我上次都有同你分享過，我就係話係其實就算你點睇唔好都好啦，你都應該維持一定，譬如 let's say 2-3成嘅配置嘅。OK，係啦，因為你唔會所有公司都跌嘅。係啦，即係咁亦都係咧，你要 keep 自己 in the market 咧，你攞翻嗰個觸覺。同係埋你好衰嘅人好得意嘅，你唔揸住啲嘢咧，你就懶噶啦，懶就唔會唔睇嘅。呢個一定係啊，一冇係啦，咧就唔睇啊。你唔睇到個機會嚟嘅時候咧，你因為中間係一路冇做功課咧，你就會 miss 咗下一個浪咯。OK，因為個市唔會日日跌噶嘛，到跌完嘅時候，如果你係冇貨嘅話，你就會不知不覺佢就升翻啦，已經就等於好多人過去幾個月喺港股不知不覺升翻都唔知咯。我係啊，好多人放棄咗港股噶啦，係咪？好多人係啊，放棄咗港股啦，就係等大部分人放棄咗嘅時候，佢就升翻喎。而家進入咗第二階段喎，OK，係咪？即係政治嘅嘢，大家自己去有衡自己嘅量啦，係，取態啦。但係你做投資，即係最簡單，正話嗰個框架，你買第二階段嘅嘢啊，定係買第三階段嘅嘢？第二階第四段階段根本唔想買啦，係咪先？係係啦，即係美股一定唔係第二階段啦，因為美股已經升咗啦嘛。係，升到估值貴啦嘛，貴到係一個泡沫嘅水平啊嘛，所以美嗯股一定唔會係第二階段嚟噶啦嘛，係咪先？係啦， OK，係啦，咁港股喺未升之前係超平噶嘛，係啊，咁而家由超平變到冇咁平，technically 又真係進入咗第二階段，因係為正話幅圖已經 show 到俾你睇，係進入咗第二階段噶啦嘛，係係啊，咁我哋正話講嗰啲越嚟越多股票升穿平均線，係咪？咁你如果係一個投資者，你係梗係去一個機會多啲嘅市場噶啦，呢個係正常嘅做法啦，係咪？咁你係正話講個風險同機會，風險就係話我哋而家面對緊一啲好大嘅不確定性。個不確定性咧，今日仲有其他嘢嘅，今日唔知有冇時間講啦嚇。咁即係譬如話你話黑天鵝事件，其實我啱啱上個禮拜拍嗰條片咧，就係講有咩黑天鵝事件嘅。係，咁我睇下先。即係我哋其中我準備咗啲題目俾阿莊博嘅，咁其中嗰個題目就係問咧，
今年有冇啲乜嘢黑天鵝事件，即係突發嘅事件咧，即係會出現，令到突然間個市場變？舉一個例子，頭先我哋唔係話有啲黑天鵝就係譬如 DeepSeek 嘅出現啦，令到 Nvidia 跌啦，譬如 Trump 上台啦，令到某啲市場又有變動啦，有波動啦，呢啲都有啲似係黑天鵝事件，咁所以我就特登問莊博有冇其他啲我哋未知嘅嘢係會出現，令到個世界突然間環球經濟突然間有轉變，咁所以就我特登問咗莊博呢一個問題。嗱，其實咧就咁巧啊！我即係呢條片3月10號出嘅，即係星期一出嘅嚇。咁嗯，即係 weekend 嘅時候拍噶啦嚇。係咁其中個 topic 就係講黑天鵝咯，係係啦。咁嗱，其實黑天鵝咧，好多人都定義錯咗嘅喎。係嗱，你根據投資呢啲即係，Investopedia 嗰啲網站咧，佢就係話係一個預測唔到嘅事件，係係啦。咁就係有一個好嚴重嘅後果嘅。呢個係係一般個解釋。嗯但係點解呢一個作者即係 Nassim Taleb 咧？點解佢嗯叫黑天鵝咧？黑天鵝係不嬲都喺度嘅，係只不過當年咧黑天鵝咧就係喺澳洲嘅。咁你對西方嘅人嚟講咧，佢哋從來冇見過黑天鵝嘅，係從來冇見過嘅喎。即係喺西方淨係見到白天鵝噶嘛，直至係啊係啊到喺澳洲先發現到，哦，原來天鵝係有黑色嘅。咁，OK 即係話咩咧？黑天鵝個原意係咩咧？就係話嗰樣嘢不嬲都存在嘅，只不過你唔知啫。係所以佢唔係一個 unpredictable 嘅，嗯因為佢嗯不嬲都存在嘅，係係啦。到你見到嘅時候咧，你就突然間醒覺話，哦，係喎真係有嘅喎，嗯哼，係啦，即只不係個分別喺過我哋唔知啫，呢度嘅，係啦。當然嗰個後果係好嚴重嘅，係有 extreme impact 嘅。嗯但係個問題係咧，好多人咧到個黑天鵝真係出現咗嘅時候咧，就事後孔明咯。原來咁當時係黑最天鵝近咧。咁樣，係啦，最近有個風險出現緊咧，而家未知嘅發酵緊嘅就係咩咧？係我哋見到咧，除咗美國之外咧，日本啦同埋歐洲咧，好多國家咧嗰個債啊個利率啊係突然間抽咗上去嘅，你見哦到？咁個原因係咩咧？原因咧就係最主要咧就係歐洲咧，佢話佢哋會用好多錢去擴充個軍備，哦咁為首嘅就係德國啦。係咁德國不嬲咧，都係咁多個國家入邊咧最有財政紀律嘅。係咁而家話俾你聽咧，其實最有財政紀律嗰個咧，都會即係好似當年拜登咁大撒幣，係咪？印錢係去擴充軍備啦。對抗俄咁羅斯咁樣啊，咁佢哋如果冇美國嘅保護傘，或者美國保護傘細咗嘅話，佢哋一定要自己保護自己啦，有呢個諗法啦，係 係咪？ OK，嚇！咁但係問題係佢哋錢從何來咧？咁嗯嗯嗯咪印咯。，OK，咁但係如果呢啲國家係真係不斷咁印錢嘅話，其實佢哋終於有一日咧係支撐唔到嘅喎。我舉個例子啊，好似日本咁啦。日本而家咧出生嘅人咧，相對死亡嘅人咧，死亡嘅人係出生嘅人嘅1倍啊！即係有10個人死，得一個人，即係得5個人得出世，五個生咯，五個人係啊，出世係啦。咁哦，第時點樣可以支撐佢個國債咧？個國債要俾利息嘅喎，係啊，係咪？個係稅收邊度嚟咧？越嚟越少人交稅嘅咯係啊，喎，係啦。咁呢樣嘢全部西方國家都有呢個問題嘅喎，嗯反而美國係冇咁嚴重嘅，歐，OK，洲都嚴重嘅。其實呢樣嘢係，啊，咁好多國家都有呢個問題嘅。其實嗯係啦。咁而你話個風險喺邊度咧？如果呢個債息係升到失控咧，我哋就要小心啦。而係家因為佢而家咧曾經出現一個咩情況咧，就係 ECB 減息，ECB 減息啦，但係，ECB 即係咩即係歐洲央行，？OK，歐洲央行，歐洲央行減息，但係我哋見到咩咧？見到咧德國嗰個10年期嗰個債息咧係35年以嚟最高，單日最大升幅，嗯係啦。咁呢啲係
因為債咧係應該係好穩定嘅嘢嚟嘅，唔應該有係啊，咁大嘅波幅嘅。係咯，應該係佢係啦，嗰個周咁個線市場而間嗰個家係徘徊。有啲警號話緊俾我哋聽嘅，而歐羅咧、歐元咧，亦都係啦。歐元挫上挫落個幅度好大咧，以往幾次都係大件事嘅喎。對上一哦次係 ，OK，Covid 嗰陣時，係再上一次咧就係歐債危機2011年，再對上一次咧就2010年希臘出事嗰陣時，係再對上一次咧就2008年金融海嘯。再對上一次咧就係2000年科網股爆破，咁你睇到，因為通常匯市咧行先嘅，係，個匯如果真係嚟緊一路係咁挫得好緊要咧，喐得好犀利咧，嗯，咁大家就要小心啦，因為個匯市亦都係唔應該咁大波動嘅，尤其是係主要貨幣，係啊，係啦。咁嗱，而家呢個發酵緊，我唔夠膽話係即刻係有事嚇，咁但係呢個係我哋要觀察住嘅嘢咯。咁我亦都即係會 update，即係 update 大家啦。如果有機會嘅話嚇，即係真係有一個越嚟越唔尋常嘅情況出現嘅話好啊，嚇，係好啊，好啊，呢個好緊要啊，即係即刻講俾我知，等我即刻再同你錄一集，提醒咁多位聽眾。係啦，係係啦。咁至於而家個問題咧，就係因為個不確定性咁大，記唔記得呢幅圖啊？記得四個記得係嘛？階段，即係第一個階段要四買啲乜嘢啊，第二個階段買啲乜係啦，嘢咁樣。有四格嘢啊嘛，係咪？係啊，咁而家係一定係經濟弱咗啦，係咪？嗯。阿 Trump 出咗嚟之後，個經濟弱咗啦。嗯，我啊，驚有啲聽眾啊觀眾唔記得就係呢一個咧，而家莊博講緊呢個係圖咧係一個象限圖嚟嘅，係有 Y 軸同 X 軸啦。咁 Y 軸就係低經濟活動同埋高經濟活動啦，而 X 軸就係咧弱嘅呢個 inflation 即係通脹即係通脹同埋高通脹，右邊就係啊，高通脹啦。咁當時咧。我哋傾嘅時候咧，莊博講過，我記得佢話講緊佢係三嘅，即係我哋嗰陣時處於右下角三，即係高通脹同埋低經濟活動。咁而家莊博就話我哋應該喺第四嗰度啦，就係低經濟活動同埋低通脹。我可唔可以咁講未肯定。而家難就？OK 難在呢度啦，即係你話今年 OK 點難搞啊？難搞在呢度。嗱，如果你睇過去半年個表現咧，金嗯跑贏晒股票咧，係即係你就話見到啦，黃金跑贏股王啊嘛，係咪？跑贏 係啊係 Nvidia，啊跑贏 Tesla，跑贏Microsoft 係咪？咁啊，嗯即係喺 regime free 先會出現呢啲咁嘅嘢噶嘛，係係咪？嗯咁但係而家咧個問題係有咗效率部門呢個嘢咧，係佢會唔會跌咗過嚟咧？係即係效率部門可能佢 cut 嘢 cut 得勁嘅時候，好多人失業咧，個嗯通脹會回落噶喎，係啊咁會移咗過嚟噶喎，嗯係咪？係啊，係啦，咁因為你而家有機會係一個政策錯誤嚟噶喎，係咪？即係 cut 得太激進啊，太快啊！因 OK 為你而家你個股市係作出咗個反應，話俾你聽，你個 policy 太激進啦，所以咁多股票係咁冧，係咁冧，跌穿咗200天線啊嘛，嗯係咪？ OK 咁而家另外一樣嘢咧就係話，其實嗰啲博彩市場咧，甚至乎 JP Morgan 嗰啲模型咧，都話俾你聽，美國嘅經濟衰退係40%啊嘛。係其實40%咧已經差唔多 confirm 係會衰退噶啦，係因為呢啲大行咧，佢哋計嗰陣時咧係通常咧都係10%啊、5%啊嗰啲咁嘅數嚟嘅。突然間飆咗40%咧，其實我諗都已經係90%機會係進入衰退噶啦，嗯甚至乎已經進入咗噶啦。嗱，係呢樣嘢可能阿 Isaac 你啲聽眾我唔知唔知啦。係上一次好明顯嘅衰退就2008年啦，係咪？係啊係啊2008年咧，如果你睇 official 嗰個記錄咧，係幾時咧？係啦，嗱呢個2008年嘅個日子呢度你見到係嘛？幾時係衰退咧？2008年你睇下啦。2008年佢話俾你聽個衰退嘅開始咧，就係2007年12月，係第四個 quarter 係啦，去到2009年嘅6月，即係衰退期就2007年嘅12月，去到2009年嘅6月。係咁你知唔知當年咧係幾時宣布
美國已經進入衰退㗎，唔係唔知喎，2007年12月嘅喎。我嗰陣時讀緊書，我真係冇留嗰時啊，意過。係啊，佢宣布衰退嗰陣時咧，個日子係幾時咧？嗯，係2008年嘅9月。即係過咗成9個月咯，即係 過 Q 咗9月之後，貨。佢跟住話俾你聽，其實我哋係喺舊年12月衰退嘅。哦，OK，所以而家我哋可能已經入咗衰退，但係未宣布。係但係你睇呢啲 probability 咧，就話俾你聽，我哋其實好大機會已經入咗衰退啦。不 OK，過佢會半年之後話俾你聽，啊，其實咧今年半3月就年前就衰退啦。衰退噶啦，咁樣。係啦，咁樣咯。OK，係啦。喺衰退嘅時間有啲乜嘢要特別注意咧？嗱，我哋睇下嗰個資產價格表現咯。你見到嗱，股市咧就好似係就咁講啦，就落緊嚟啦，係咪？係啊，咁你投資機會自然少噶啦，一路減少緊噶啦。係，因為越嚟越多股票跌穿平均線啊嘛，即係嗯你好容易買中一隻股票，而家仲喺平均線之上，譬如 Meta 咁樣，嗯，但係可能幾個禮拜之後佢已經喺平均線之下噶咯喎，係咪？係咁 OK，你一定蝕噶咯喎，係咪？你由平均線之上揸到平均線之下蝕緊啦，係咪先？係係啦，咁你而家越嚟越多咁嘅情況出現嘅。係啦。 OK，吓，咁你記唔記得我哋正話講過咧？我哋個系統咧會有啲信號噶嘛，係咪？係啊，指嗰個嘛係咪寫住係啦，指啊或者係破啦。咁其實美股破？Sorry，同港股都有嘅。嗯吓，咁如果你係睇股票嘅話咧，咁嗯我哋嗰個工具咧，其實係有一粒掣嘅，呢粒掣就係第二階段嘅。係 Stage Two 仔，咁就好方便嘅，你一撳落去第二階段咧，嗯你就睇到有啲咩股票係喺第二階段嘅。咁嗱，嗯嗯嗯，一般普通朋友你哋一定係睇最大市值嗰啲啦。係最大市值嗰啲我哋叫做 mega cap 嘅，mega cap 即係大過2000億美元嘅市值嘅股票。OK，咁如果你一撳呢粒第二階段，再 filter 淨係睇 mega cap 咧，得7隻股票啫。而家係係啦，即係呢好7隻股票咧，仲係喺條150天線之上嘅，得翻好少咋。原本係有40幾隻㗎，係即係40原本幾隻得你原翻7隻咋。本嘅意思係幾時㗎？即係 mega cap 係有嗱，如果我哋睇呢度啦，mega 哦哦 cap 咧，OK，總共 mega cap 有幾多隻咧？如果 40 S&P 幾隻， 500嗯，係啦40幾隻， ，S&P 500如果係屬於 mega cap 嘅咧，係有40隻嘅。OK，係原本40幾隻，因為點解咧？有啲由2000億市值以上跌到2000億市值以下啦，已經。係，即係之前嗯係2000億市值以上嘅，而家已經唔符合條件啦，得翻1000幾億，OK，所以佢就得翻40隻而家。原本有40幾隻嘅，咁但係你正話見到啦，如果呢40隻其實得翻7隻，七隻，仲係可以維持到喺呢個第二即係個階段咯。第二階段，係啦，咁仲要係 S&P 500喎，你要記住，就嗯，得翻5隻，因為嗰度其中一隻阿里巴巴嚟嘅，你見到。如果你睇晒就有阿里巴巴喺度。係阿里巴巴，嗱，即呢隻就係第二階港股，段啦。嗯，美國上市嘅巴巴。係，哦，OK，嗱，呢度就係我哋嘅信號出嘅時候啦，嗯，係咪？上年今年1月，今年 DeepSeek 其實好得意嘅，呢個信號喺 DeepSeek 出之前走出嚟嘅。嗯，DeepSeek 喺27號啊嘛，但係係佢喺 DeepSeek 之前已經走咗出嚟噶啦。 OK，啊，係啦，咁咁正話講啦，如果你美股就淨係睇 S&P 500啦，舉個例子係咪？嗯，咁啊得翻5隻，即係話40隻入邊咧得翻5隻啫，10% 多啲。你喺美股度，即係你即係最好嘅公司，因為都係 mega cap 啦，最大市值嗰啲都係通常都有藍籌啦，係咪？係藍籌得翻5隻，係而呢5 Netflix 隻咧啊係， ，Visa 啊，Druck 而呢5隻啊，我哋撳呢粒掣咧係冇七雄喺度嘅，有冇留意啊？係啊，係啊冇七雄喺度喎， ，IBM 啊即係，Tobacco 例如有啊，啲咩咧？有呢啲防守嘅咯，嗯，即係煙草股啦，煙草股係嘛？係啦，嗯，係係啦，咁防守性高啲嘅得翻，係啦，而家得翻呢個啫。咁但係如果你睇另外一邊咧，如果你睇港股咧，同一粒掣係咪？嗯，同一粒掣，咁你撳到啲咩出嚟睇咧？你同一粒掣撳，
咁又係啦，我哋睇最大嗰啲啦，係嘛？咁有五頁喎科技指數啦，係，OK，啦，有五頁科技指數係係啦，呢度即係恒生科技指數係，有13隻，係啦，嗯咁咪多啲咯，呢度係嘛？好明顯地多咗咯。係咁仲有咧，你見到咧出親信號嘅股票咧，嗱，譬如最早出嘅就係小米啦，係，最早出係小米嚟嘅，嗯出咗個破之後係咪嗯就升咗180%？係咁其實有啲已經止賺咗噶啦。咁你見嗯到咧，而輸嘅咧，輸嘅係細嘅喎，你見到係咪？四隻，輸嘅少嘅，同埋嗯幅度細，最緊要係幅度細啊。OK，贏嘅話呢個幅度係大嘅，你見到好多係雙位數字嘅。嗯咁所以呢個咪俾你見到呢邊係容易啲咯，係，嗰邊係難搞啲咯。因為太係啦，多呢啲可能會出現嘅衰退啊咁樣。咁我又想問啊，莊博，啱啱你講咗港股同相對於美股啦。咁如果而家喺美國嘅經濟係衰退啦，咁會唔會又影響翻我哋亞洲呢一邊呢？因為你知而家經濟係地球是平的啦，所有嘢環環相扣噶嘛。如果香港而家即係 sorry，如果美國而家係第三、第四，即係 Region Three、Region Four，咁又會唔會影響埋我哋亞洲呢一邊咧？正常就會嘅，係係啦，即係美國唔得就影響翻我哋呢邊嘅。咁但係最近好難講，我覺得，因為嗯你美國又唔係話而家係冚冚聲個衰退好緊要，譬如2008年嗰隻，係跌到癲係咪？咗啫。嗯係啦，咁同埋特朗普可能又即係大力而家做緊嘢，做下佢可能手軟咧，鬆手咧，係可以難講嘅吓。嗯咁但係即係我哋順住個勢嚟做咯，淨係講吓邊邊 OK 機會多就做嗰邊咯吓。咁 OK 但係又唔可以全公營咯。咁唔可以全公營嘅情況之下咧，因為始終有呢個衰退嘅背景喺度啦。咁係再加上其實都出呢個效率部門可能會引發衰退啦。同一係時間聯儲局可能又做錯嘢啦。係因為其實佢而家話美國減息經濟冇問題，啊唔需要減息住啊嘛。咁啊但係如果而家已經進入咗衰退嘅話，佢其實已經要減息噶咯，要繼續減噶。咁係如果佢停減嘅話咧，暫時停半年唔減住嘅話咧，嗯咁其實就會影響到個衰退係加深噶。 OK 咁有呢啲背景嘅情況之下咧，所以我哋見到咧呢個最叻嘅投資者做緊乜嘢咧？巴菲特儲現金佢增加咗好多現金咯。係儲錢啊，即係如留果而家已翻啲現金經跌夠嘅，佢應該係買緊嘢噶咯。如果大家記得2008年嘅10月啊、9月啊，佢係咁掃貨噶。係我哋過去一年冇乜見佢掃貨，仲喺度減持緊，係咪？係咁仲有另一樣嘢啦，就係咩咧？如果真係衰退嘅話咧，債價係會升噶。咁你睇下咧，呢啲3至7年期嘅債咧，係進入咗第二階段喎。哦，債都可以咁樣諗，係啊，嗯你資產價格嚟噶嘛，係係咪？係吓，嗯咁啊，另外一個避險工具黃金就一早進入咗第二階段啦。係啊，呢個升到就叭叭聲啊，係啦。咁如果美國衰退咧，如果衰退係導致到個收縮好勁嘅話咧，金都可能跌嘅。呢個大家留意。 OK 係啦，哦因為去到最差嘅衰退咧，就淨係得債升嘅啫，金係唔升嘅。 OK 係啦，如果大家睇翻2008年咧，金咧係由1000蚊跌到落去700蚊度嘅，我記得。我 show 哦翻幅圖俾大家睇一下。如果你睇翻黃金咧，我哋去翻2008年咧，即係我唔係話今年會好似2008年咁啦，大家唔好誤會啊嚇。係純粹睇下係啦，相對嘅啫，睇翻2008年，其實正話講啦，係咪？大家睇下啦，正話我哋睇 NBER 咧，佢話俾你聽，2007年12月已經衰退嘅啦嘛，係咪？嗯咁呢個位就係衰退嘅開始啦，即係呢度12月啦，係咪？2007年嘅12月呢度啦，係咪？係呢度十月開始啦。咁係你見到黃金開始嘅時候係升嘅，係咪？開係頭嗰71日係升嘅，嗯或者105日、71個交易日係升嘅。OK 但係之後咧
呢度嗱之後都唔係好明顯跌嘅，係跟住咧雷曼爆煲之前啦，呢、個就係雷曼爆煲之前係啦，即係08喺度年7月，紅多半年啦。嗱係呢度就係呢度第二階段啦，係咪？係跟住呢度咧錯嚟錯去呢度就第三階段啦，OK 係咪？跟住雷曼爆煲之前咧就進入咗第四階段啦，呢度開始進入第四階段啦，係咪？係呢度就第四階段啦。咁第四階段佢跌咗幾多咧？黃金嚇，因為個經濟收縮得勁嘅時候咧，佢喺第四4成階段咧跌咗三四成，三成，係咯，係啦，3成幾，係啦。咁我就係話大約1000蚊跌到去700蚊啊嘛，係係啦，OK。咁所以大係啦，家都要留意下，小心唔係啦，係所有嘢都最安全噶啦。係啦。因為去到最後避險就係得美債嘅啫。咁而呢樣嘢咧，我覺得美國佬咧係想做嘅喎。佢咧美國佬係喺緊急時候會犧牲佢啲盟友嘅喎。即係我懟冧咗你啲歐債，懟冧咗你啲日債，咁個個咪嚟買我啲美債咯。其實 Donald Trump 係最想啲人嚟幫佢買美債嘅，係佢係要維持美元個霸權嘅，OK，係啦。咁啊，另哦，外應該有啲人就有對 Bitcoin 有興趣啦，因為一講到避險啊嘛，係咪？係啊，呢度我亦都準備咗個題目俾阿莊博嘅，咁就係問關於 Bitcoin 啊。嗱，Bitcoin 咧之前大家好勁啊，哇，去到10萬喎，跟住而家又跌翻落嚟啦。即係我一路都會諗 Bitcoin 其實係咪同黃金即係同一樣嘢咧？避險啊嘛，即係到底嗯，Bitcoin 又會係點樣咧？即係咪值得長期持有咧？即係莊博呢一方面，你又有啲咩諗法咧？唔係嘅，因為你記得上次我講過咧，嗱，黃金我成日都講啦，係一個 currency 嚟嘅。上次我咪講過咧，你一個嗯，金幣喺100年前你可以買套靚西裝，係而家喺倫敦都係幫你買到一套靚西裝嘅啫，冇買到多嘢嘅。係係啊，即係嗰陣時20蚊美金就可以買到套靚西裝，咁而係家你係2900蚊你就買到套靚西裝係。啊。咁咁 Bitcoin 就唔係嘅，上次我講過啦，Bitcoin 係 commodities 嚟嘅，OK，係純粹炒供求嘅啫，係係啦。咁好多人追逐呢個資產嘅時候咧，佢咪升咯，係啦。OK，咁尤其是槓桿式咁樣買入啦，係咪？係咁但係而家佢可能喺 stage three 咯，已經嗯係啦，甚至乎進入 stage four 喎，佢入咗去噶咯，入咗紅色嗰度噶咯，OK，係啦。哦咁其實我哋嘅系統有個信號咧，大家如果買 Bitcoin 咧，就一定會睇呢隻股票嘅，，MSTR 啊叫，係啦。咁呢間公司咧個 CEO 咧就叫 Michael Saylor 啦，嗯即係佢係 Bitcoin 嘅教主嚟嘅。佢就間公司乜即係不務正業嘅，淨係炒 Bitcoin 嘅啫，或者係淨係投資 Bitcoin 嘅啫。咁佢點樣投資咧？就係發行債券喺市場集資，集咗資翻嚟嘅錢就走去買 Bitcoin，，OK，係啦。咁所以佢個公司咧，當個 Bitcoin 好需求好高嘅時候咧，佢嘅公司嘅當個 Bitcoin 需求低嘅時候咧，佢嘅股價就跌㗎。咁我哋咧個系統咧喺9月就出咗個信號，就係 Donald Trump 當選之前，跟係住喺呢個高位咧喺11月咧就出咗個止賺信號，OK，係啦。咁啊升咗185%，咁好過你炒 Bitcoin 嘅其實。係 Bitcoin 應 Bitcoin 該都冇一百呢段 percent，Bitcoin 呢段時間升咗60%到咧，應該係係啦。咁如果即係大家有睇到 Now 咧財經台，我哋正話講名家吸力場咧，呢個就有11月尾嗰陣時做嗰個節目嚟嘅。嗯咁我嗰陣時就已經同睇即係當日啦，舊年11月尾即係 Bitcoin 見頂之前1-2個禮拜啦但係 MSTR 已經見到頂，因為我哋出咗止賺信號啊嘛。係咁因為呢只係領先指標嚟嘅，咁所以炒 Bitcoin 一定係睇呢隻股票做參考嘅， OK，係啦。咁我哋啲用戶就喺12月初嘅時候已經獲晒利㗎啦，其實就OK，因為呢個就最佳嘅證明啦，就係因為我都公開出嚟講啊嗰陣時，因為呢樣嘢實在太多人太瘋狂做緊嗰樣嘢，學你話齋9萬幾10萬嗰陣時咧，好多人就諗住升到20萬㗎嘛。係啊100咁萬我就驚啲人會追，而係即係到時即係跌跳樓落嚟嘅時候好啊咁樣，傷，係啦。
咁啊，所以就即係呢度喺 Now 嗰度提過呢樣嘢嘅，因為當時咧啲人係用緊200%日價去買呢隻股票啊，日價即係因為咩意思？嗱佢間公司其實正話講啦，不務正業，冇咩本業嘅啫嘛，係啊，淨係買債券，咁即係佢淨係持有 用發行 Bitcoin 嘅啫嘛，嘢再買 Bitcoin。係啦，佢個市值相對佢揸住嘅 Bitcoin 個日價哦係200%，曾，OK，經去到300%。啊，OK，咁你冇理由買一間不務正業嘅公司，而純粹係為咗買佢手頭上揸住嘅 Bitcoin，而係俾2、3倍價錢買佢手頭上高揸住嘅 Bitcoin 噶嘛？係咪？點解唔自己呢個買嘅？唔係呢個唔係投資嘅行為嚟噶嘛？呢個唔 make 係咯，sense 噶嘛？係咪？係咯，係啦，係咯，但係我咪話而家呢幾年啲人係好癲嘅咯，啊，即係完全唔睇基本因素嘅咯。係咯，係啦，咁去到2、3%咧就一定唔可以掂嘅呢隻嘢。咁又嗯嗯，咁巧，我哋個系統出咗個指信號。咁所以我咪即係出嚟警告大家咯吓，咁哦，跟住就完咗啦。咁跟住最近又想炒翻上去啊嘛，咪話係，擠落去嗰個 strategic reserve 嗰度嘅，咪係啊，又借入係啊，四千億，又好似阿 Trump 又好似好 又想炒噶 support 好 嘛，sponsor 呢個 又係一 crypto 啊，個又成，局嚟嘅，嗯係啦，又係一個局嚟嘅。因為點解咧？你見到嗱呢支陽燭咧，呢一下咧就係佢宣布嗰日，嗯，第二日即刻掟翻穿條150天線，咪係我正話講嗰種情況咯。最係後一嘢夾上去嗰條平均線之上，跟住即刻落翻嚟，係撞到嗰個蟹進入貨區啊，咁就係應該係第四階段嚟噶。嗯嗯嗯嗯，係啊，咁你睇下有幾多蟹貨，係啊，啱啱撞到最就正正係頂嗰支撞到條蟹貨區就落翻嚟啦，係咪？，OK，所以應該係第四階段嚟噶。仲有一樣嘢咧，正話講嗱，你仲有睇咩？你睇 Ethereum 咯，Ethereum 更加反映到即係呢個市場係玩完咯，佢已經跌翻晒啦，已經。啊，OK，即係阿 Trump 當選升去嗰陣咧，已經跌突啦，已經哦，係啦。咁同埋最緊要係咩咧？最緊要係呢個消息。美國其實唔係想幫你谷起個 Bitcoin 嘅，美國係想做一個穩定幣，美元嘅穩定幣，維持佢美元嘅霸權。係所以佢冇理由幫你谷高個 Bitcoin 個價咧，去影響美元嘅地位嘅。，OK，係啦，佢明白，係更加而家係想咧，啲人買佢嘅美元穩定幣，買佢嘅美債。而家美國佬，我覺得佢係個如意算盤係咁樣打嘅。嗯嗯嗯，因為冇人買佢美債，佢個息好高嘅時候咧，佢就要還好貴嘅利息。而家 係，Elon Musk 同阿 Donald Trump 做緊嘅嘢咧，就係要將美國嘅利息撳低，減嗯少個財赤，令到啲人係會買翻美債。歐洲調翻轉行，大撒幣，搞到嗯，啲人驚唔敢揸佢哋啲債，喺度掟緊佢哋啲債。歐洲嘅債息就升翻上去，係。咁點解係啦。歐洲要咁樣做？佢明知即係雖然佢話軍備啊、安全啊，即係其實係咪一個好大，真係所講連登哥哥朋友最中意講嘅好大嘅一盤棋啊，捉緊點解我唔知喎？有時人做嘢唔係一定理性噶喎。係咯，即係明知咁樣即係你諗下，有問題，譬如之前 lockdown 係咪唔 make sense 㗎？咁但係個個政府又 lockdown，係 OK，係咪啊？嗯嗯嗯嗯，係啦，我明白，係啦，咁就即係關於 Bitcoin 嘅諗法啦，即係莊博就係知道覺得。已經係啦，有機會去到第四階段啦，即係開始再加埋美國嘅一啲政策啦，同埋佢哋嘅諗法，應該 Bitcoin 唔算係一個最好嘅投資產品啦，即係喺呢個我哋睇翻嘅角度嚟講。咁我問埋今日最後一個問題啦，即係或者叫兩個問題啊，其實即係一個嚟嘅可以係，如果我而家啦有大約1萬蚊美金。可以想喺今年度穩定啲，即係唔係今年咧，即係可以開始攞嚟投資啦。點樣可以去揀啱一隻，即係揀啱啲嘢去投資啦。同埋呢度咧，我覺得可以 cross over 埋你頭先講過嘅，即係你哋個交易系統啦。即係可以點樣去嘗試下用我手頭上嘅呢一筆小資金去，我唔好話要賺大錢啦，保本唔蝕錢，可以贏到通脹。贏到銀發債券咧，嗱，因為你用1萬蚊呢一個美金
係美金呢一個數字啦嚇。咁我諗對好多香港人嚟講，呢個太少，唔算係一個好大嘅數目啦，係咪？係可能即係 let's say，即係普通中產可能係2個月嘅人工，係咪？係係啦，即係如果用呢個角度啊，即係普通係香港人或者普通香港家庭2個月人工，係呢個數係輸得起嘅，我覺得。嗯。咁理論上咧，輸得起嘅錢咧，就唔係愛嚟做長線投資嘅。OK，長線投資嘅錢咧，你係唔輸得嘅。即係譬如65歲先攞嗰啲係咪咁啊？咁解？咁未必，即係譬如你儲咗筆錢，嗰筆嗯，錢係諗住買樓或者個細路仔讀書嘅，係，呢啲嗰啲就唔輸得，錢你就要好穩定嘅，唔輸得嘅。咁嗰筆嗯，錢一定唔係2個月人工啦，係咪先？係即係可能100萬幾百萬咁嗰啲啦，係咪？係即係對一個中，我而家暫時當係一個中產家庭咁樣去睇下，係，因為1萬蚊呢一樣嘢咧，嗯，即係就算我 Isaac，我感覺上啊，對你嚟講都唔係大數目啦，老實講嚇，係咪？咁係咯，咁所以即係你我諗你都係一個 arbitrary 嘅數字嚟嘅啫，係 arbitrary 嚟嘅啫，係啦即係係啦。係啊，咁但係永遠你睇一嚿錢咧，就睇相對你個收入咯。嗯，如果嗰嚿錢相對你嘅收入係大嘅，你就要穩陣嘅，係，因為你唔可以輸大錢。嗯，咁咧，咁就可能啱呢一個題目多啲，係啦。咁點樣投資咧？因為正話講咧，而家係好不確定啊嘛。係啊，uncertainty 因為而家咧，我哋唔知係咪喺呢一格跌緊去呢一格，係，咁跟住佢又印錢又去翻呢一格，或者去翻呢一格，係咪？OK，佢會可以跳嚟跳去嘅喎。喺未來呢半年至1年咧，會喺呢幾格度跳嚟跳去嘅可能。OK，即係而家可能喺呢格跳緊嚟呢格，但係當佢一印錢嘅時候咧，但係當佢一印錢嘅時候咧，就睇下印唔印到個通脹出嚟啦。印唔到個通脹出嚟就上去呢一格，就去翻1，係啦，咁就要買股票嘅。OK，如果再印嘅時候，印咗個通脹出嚟咧，就褪咗嚟呢一格，即係又翻去3啦。係啦，咁就要買商品嘅。OK，咁所以係咁嘅大前提之下咧，而家你又喺度 transition，又可能咁樣，又可能咁咧，你一定要打散佢咯。即係你要有債啦，係咪啊？要有金啦，係啦，要有啲股票啦，尤其是跌得夠殘嗰啲啦，即係估值唔高嗰啲，即係第二階段嗰啲。OK，係啦，就咁樣做。咁你打散佢，係啦。咁至於咧，如果呢筆錢係對你嚟講好細嘅話咧，咁你就全公營，我覺得，因為你唔怕輸，你輸咗你都會贏翻個經驗。係 OK，我中意呢一句。係啦，因為嗰個係愛嚟買經驗嘅，係交學費嘅。學費咧就要後生少錢嘅時候交嘅。係咪？到老咗多錢嘅時候咧，就唔可以交學費嘅。OK，係啦，全公營係啦，即係如果呢筆錢係對你嚟講係一個小數目嘅話，我會點做咧？我會睇住 let's say 啦，我會睇住好似我哋而家個工具咁樣，我會睇住兩邊咯。嗱，我睇住美股係咪個市寬落緊嚟？而家超賣啦，咁我諗下我搏唔搏反彈啦？因為超賣就可以搏反彈嘅。咁但係搏唔搏咧吓？咁或者係個勢又唔喺呢度喎，喺港股啊暫時。咁我咪喺港股度？咦，港股其實有勢喎，上緊去喎，應該易玩啲喎，係咪？咁我咪入去我個工具嗰度揾第二階段嘅股票咯。係咪？咁第二階段嘅股票，let's say 我哋淨係講，我哋揾科技類嘅嘢，因為科技類嘅嘢就有爆炸力啊嘛。我又後生嘛，我又唔怕輸啊嘛。咁我咪睇下科技類嘅嘢，我唔好睇太細成交啊。嗱，let's say 我玩啲正路啲嘅嘢啊，係咪？我 let's say 有翻2000萬成交嘅股票，咁得翻20隻，咁我睇下咯，邊隻係領先嘅？係啦，領先而升得唔多嗰啲咧，我可能會考慮。Let's say even 阿里巴巴，我覺得而家都唔係升咗好多嘅啫，4成，係啦，即係因為你睇下咧，嗱，正話講咧，你咪有一個幅度嘅可以睇嘅，記得
嗱，呢個咪投資建議啊，咪輸咗錢唔好賴我啊。係純粹傾偈咋，我哋自己唔好係啊，當係投資建議啊，純粹嘉係啦，賓參考㗎咋。係啦。嗱，呢度係低位啊，係咪？係即係我以圖論圖咋，即係純粹係用技術分析嘅咋嚇。你要再冇任何投睇翻阿里資建議。巴巴嘅基本因素啊。嗱，呢個就係個嗱呢一個就係個低位升到高位啦，係咪？嗯如果升到1.618都未到，係咪？嗯如果升到呢個低位嗰個幅度咧，係可以升到去正話講呢一個幅度係幾多咧？睇下先啊。即係整個 VIP 環節 cut 咗呢一幕先，等我 VIP 先可以睇先。呢度88%啊嘛，係咪？即係由最低點去到呢個位，係升咗我都未夠一55蚊啊嘛，倍嘅喎。嗯，係升咗55蚊啊嘛，係咪？係，咁我個55蚊嘅幅度，我咪再計咯。嗯40幾55蚊嘅幅度，大約呢度咯，嗯，但係呢度咯，咁係173咯。哦，OK，咁而家係131啊嘛，係做30-40蚊。係嘛？即係如果純技術分析啊，呢係，個呢個係冇睇到基本因素㗎，大家要留意啊！你要睇嗯翻基本因素。咁阿里巴巴佢有 AI 㗎嘛？嗯佢最新公布嗰個 AI 係都幾勁下㗎，Q 雲啊嘛？好似叫。係啦，都幾勁㗎喎，係咯，嗯，係啦。明白。就喺度揀啲咁即係嗱，權，要留即係意咩咧？要留意咧，你見到我哋一路有信號出㗎嘛？係係咪？我正話講咗啦，落後嘅股票會先跌嘅。係咁邊隻落後咧？美團就落後啦，係，所以美團就唔應該買嘅，嗯因為你買股票咧係唔應該買最落後嗰啲股票嘅，係係啦。因為落後股係咩咧？我嚟觀察嘅。嗱，而家嗱，你舉個例子，美團個前低位喺呢度啊，係咪？美團前低位喺呢度啊，係咪？呢個係位。140。如果美團嚟緊，如果美團啊嗯，嚟緊跌穿咗呢度，跌穿咗咁你就要前低位，留意。一浪低過一係啦，浪咁樣。嗯係啦，咁你就要留意，因為一隻咁重要嘅指數成分股跌嗯穿咗前低位，咁你就要留意咧個股市咧係咪有問題啦？個，OK。市寬到時係咪跌緊落嚟啦？如果係哦嘅話咧，就可能炒完啦。咁當然哦，呢個我哋每個禮拜都會 update 我哋嘅 user 嘅嚇，係。係啦。OK，咁啊，啱啱莊博就講咗少少啦，咁亦都介紹咗佢平時用開嗰個 system 啦。咁大家有興趣嘅話都可以睇下啦。佢有建議我哋，如果你係保守啲嘅，就揀債券啦、黃金，即係保守啲嘅投資者可以揀債券啦、黃金啦或者股票啦。嗱，留意呢啲唔係任何嘅唔係係投資建議，分散，我意思分係散，分散啊，即係意思譬如係啦，你可能係啦，係三分一、三分一、三分一咁樣。係啦，即係揀呢啲啦，咁即係 樣就 let's say 啦嚇，穩定啲。你25%係現金，25%係債，25%係黃金，嗯25%就係揀一啲有動力嘅股票，而嗯，估值唔貴嘅，有動係力估值唔貴，有動力第二階段嘅股票，第二階段嘅股票啦。有動咁啊，力就代表第二階段啦，嗯嗯嗯嗯而估值唔貴嘅，，OK。因為通常估值貴嘅股票咧，就可能已經去到第三階段噶啦，哦，OK，係啦，因為佢炒到貴啦嘛，開始係，派貨啦嘛，嗯咁就第三階段嚟噶啦。咁如果你見到嗰啲股票喺條平均線錯嚟錯去嗰啲咧，就要避開佢嘅， ，OK，係啦，明白。咁啊，大就家可等於以之前嘅 Nvidia 啦，之前嘅 Microsoft 啦，係咪？係錯係啦，嚟錯去，咁大家可以係啦，留意下啦。咁最後，如果大家想了解更多即係莊博嘅投資策略啦，或者投資心得咧，我記得莊博你好似有個 slide 係有興趣嘅朋友可以去scan 個 QR code 可以了解更多嘅，係咪啊？呢條左上角嘅 QR code 係，即係如果大家睇 係啦，YouTube 啦，即係我亦都會喺呢一集嘅 Funos 嗰度去分享俾大家啦。嗱，我即係就算大家點樣都好啦，你 scan 唔 scan 都好啦，即係對我係冇任何嘅得着嘅，即係純粹係我覺得即係莊博講嘅嘢好有趣，同埋真係好幫到我。我唔會有，即係我同佢冇任何 affiliation 嘅。大家有興趣就可以 scan 嚟睇下啦，入邊有啲資訊啊，或者有啲相關嘅，大家可以了解更多嘅。係啦。咁你係可以聯絡多個同事嘅，send 咗呢個 QR code，即係 WhatsApp 係，聯絡我哋同事嘅。咁嗯，即係唔係話即刻要話要幫襯我哋嘅。咁我哋係係係定期會舉辦一啲研討會嘅。
咁嗯，但係我哋未知下一次研討會係幾時嚇。係，咁如果有嘅時候咧，你又表示你想下一次參加嘅話咧，咁同時就到時會聯絡你咯嚇。嗯嗯，咁當然如果你係想即刻幫襯嘅，我哋當然無任歡迎啦嚇。咁但係係我哋唔 expect 話哦，你睇完就一定要即刻幫襯，係啊。冇呢個 expectation 嘅嚇。係啊，純粹我覺得了解更多，因為即係通常我淨係會推介啲我有興趣、我覺得得意嘅嘢嘅，同埋得意嘅觀眾嘉賓咁樣，所以咧就大家有興趣嘅話可以了解更多。好，咁今日哇嗱，如果你聽住我全集嘅話咧，其實大概2個鐘嘅，即係每一次同莊博傾偈咧都可以傾到好多嘢嘅，咁所以我覺得大家呢一集我相信都收穫幾豐富嘅。如果大家真係有所得着嘅話咧，咁啊希望你可以分享呢一段片啦，分享呢一集 podcast 俾更多嘅朋友啦。我最中意莊博嘅其中一樣嘢就係佢唔係點樣隱瞞啊，即係你見到佢講咁多嘢咧，佢唔會話喂，你去報我個班啦，你去買我個 software 啦，即係我先講俾你知啊，即係佢唔會嘅，佢係真係有嗰句講嗰句，即係實事型嘅人咧，即係 engine 出身嘅人咧，係實事啲嘅，即係所以我覺得就好中意同莊博傾偈，因為我本身都係 engine 出身嘅，即係中意講啲實在啲，即係唔會有啲太多嘅隱瞞嘅嘢咧。咁啊，真係好多謝莊博，再一次多謝你今日嚟做嘉賓啦，好希望再之後啦，幾個月啦，半年之內咧，又可以揾你傾多次偈啊，了解翻相對嘅近況啊，或者之後嘅變化啦。咁啊，希望再一次之後有機會再邀請到啊，即係好睇咁多位聽眾同埋觀眾咧，覺得呢一集點，同埋有冇咧 like 啊，有冇留言咧？咁我再用係啊，啲群眾壓力再邀請莊博過嚟。再一次多謝莊博，係啊，可以俾多啲 feedback 我哋咯，係咯，多謝啊，多謝 Isaac，係啦，咁係啦，即係大家傾偈都傾得好開心嚇。係咁啊，先去到咁上下先，咁啊，下一集再見，拜拜。好，拜拜。